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期咧就係我哋嘅新嘗試啊，就係做一個咧就合集啊。咁因為咧其實之前咧都有啲聽眾咧就即係私信過俾我嘅，咁就話咧想即係將一啲某一類嘅題材咧就歸納埋一齊出一啲合集，咁等佢去睇嘅時候咧就方便啲。咁因為我聽佢咁講完之後，我都覺得有道理嘅，因為我做節目嗰陣時候咧就即係唔會話某一個題材連續做好多個期噶嘛。咁通常咧都啲題材都係好分散嘅，咁如果可以將啲題材咧重新組合過一齊出嚟咧，咁都未嘗不是一件好事。咁另外就點解要做合集就唔純粹用呢個播放清單咧？咁主要就因為咧，其實咧我有啲聽眾咧，其實佢哋對 YouTube 嘅操作咧就唔係咁熟嘅。咁啊，如果我用播放清單的話咧，佢哋都未必識得去用。咁啊，另外咧，如果我只係做播放清單的話咧，我只可以將啲片咧就好似係混合埋一齊，但係咧我就唔可以咧喺裏邊做一啲修改同埋編輯啊。但係做呢個合集就唔同啦，咁我可以重新咧就將佢哋啲次序啊各方面可以編排過啦。之前講得唔好或者有啲地方交代得唔清楚嘅地方咧，亦都可以咧就喺合集裏邊咧就重新咧可以再加翻上去。咁所以咧就結果咧就出咗嚟而家做合集呢一件事啦。咁今次第一次嘅合集就好似即係大家睇到主題咁啦，就係咧關於降頭嘅合集。咁啊，如果以後咧我有啲空檔嘅時間咧，即係我又唔夠錄一集節目，但係又有啲時間多出嚟咧，咁我都會亦都會將啲相同嘅題材嘅節目咧，就重新咧就將佢做一啲合集出嚟嘅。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好啦，咁如果大家聽完呢期節目之後咧，覺得中意嘅話咧，就記得咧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訂閱咗之後咧，最好就撳埋側邊個鐘仔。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另外咧，如果想支持本台嘅發展的話咧，就可以透過呢個 Super Fans 啦，即係超級感謝嘅功能咧嚟支持我哋嘅。咁而除咗超級感謝功能之外咧，亦都可以用以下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好啦，咁呢度咧，首先多謝幾位朋友先啊。咁就係呢個 Jimmy Cash Lim 啦、Martin、Kyman、Jojo、真 Eva、威威、Kelson、Yan 妹，咁佢哋咧都係透過咗呢個 Super Fans 嚟支持咗我哋嘅。好啦，咁啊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好啦，咁就講故事之前呢，咁就先簡單介紹一下降頭究竟係咩嚟啦。咁初呢，因為本來呢，我就諗住可以即係唔使喺度再講噶啦。但係呢，自從上次嗰一期出咗之後呢，就有朋友就話，即係佢連碟仙呢都係唔知係咩嚟嘅。咁啊，為顧及一啲呢對於靈異方面呢真係較少知識嘅朋友啦，咁約略喺度呢就介紹一下究竟降頭係咩嚟。咁啊，變咗令到大家聽嘅時候呢，就唔會聽得一頭霧水啦。咁而家以下嘅介紹咧，亦都係咧我搜集資料翻嚟嘅啫，咁就未必完全正確嘅。如果有啲咩唔啱嘅地方咧，咁大家可以喺下邊咧留言裏邊咧就指正翻我嘅。咁就講啦，降頭咧又叫做降頭術，係流傳於東南亞同埋南洋一帶嘅。咁佢可以救人啦，但係咧亦都可以置人於死地。而中降而死嘅人咧，通常表面上都係原本好健康嘅，冇咩特別嘅病徵。但係一中咗降之後咧，就病發咧好快咧，咁就會走咗噶啦。咁啊，有人曾經講過就話降頭術咧，同中國雲南貴州一帶嘅蠱術咧就非常之相似。所以咧有一個說法咧就係話咧，當時嗰度嘅人咧，即係南洋一帶嗰啲人咧，就嚟咗中國啊，就學咗中國嘅一啲道術，之後就帶翻去東南亞一帶，咁就再同佢哋當地嗰啲嘅巫術結合埋一齊，咁咧就變成咗而家盛傳嘅降頭術啦。咁啊，就好似其他嘅巫術一樣啦，降頭咧亦都分開咗咧黑法同埋白法，咁啊或者叫做黑道同埋白道啦。嗱，咁白法咧就係指咧就係用呢啲降頭術咧要嚟治病啦、防衛啦、保護人啦、揾水源啦、求雨啦，咁樣都得嘅。咁而黑法咧就係用呢啲降頭術咧要嚟復仇啦、奪權啦或者奪愛，咁就加埋害人啦，呢啲都係黑法方面咧先會做嘅。咁落降頭咧，通常咧都要知道咧，你要落佢降嗰個人當事人嗰個名啦、出生日期啦、照片啦，就最好就有佢頭髮或者有曾經用過嘅嘢，咁咧就要嚟做一個引子嘅。即係如果科學啲咁講啦，咁就可能即係話要有一個目標俾到佢啦，即係好，即係越準成就越好啦，咁就唔會搞錯啊嘛。咁當有呢啲引子之後咧，咁通常咧就會配合咗符咒啦，即係啲符啊同埋念咒啦。同埋藥水咧，咁啊一齊咧咁就喺度做嘅。咁有時為咗加強效果咧，亦都會加入一啲咧喺自然界咧有毒性嘅毒物咧，用嚟做藥引嘅。例如就係蛇啦、蜘蛛啦、
毒蠍子啦、蟾蜍啦、蜈蚣啦，呢啲都會用上嘅。咁而通常解降嘅方法呢，一般都係以毒攻毒為主，咁即係會用翻頭先所講嗰種五毒啦，即係嗰啲5種唔同嘅毒物啦。之後呢，亦都會加上呢個符咒啊，咁去反攻下降嗰個人，咁啊令到佢個降頭呢就反噬啊，令到佢自食其果。咁呢個方法呢，就係比較最徹底嘅解降方法嚟嘅，但係就有一個缺陷，但係呢，你要知道係邊個落降呢先可以咁做。咁而解降嗰個人呢，法力呢就都要高過呢落降嗰個人。如果唔係呢，你唔夠佢鬥呢，亦都係冇用嘅。咁如果你唔想用呢個手段啦，咁你都話用普通符咒呢都可以要嚟解降嘅。但係咁樣做呢，就治標不治本，因為呢落降嗰邊嘅人佢有晒你嗰啲資料啊、嗰啲物件啊嘛。咁佢知你解咗降之後呢，咁佢就再落降，咁你變咗都係持續會繼續中招嘅啫。嗱，咁背景資料就講完啦，咁亦都可以講下一啲呢常見嘅降頭啦。嗱，咁首先呢，就係呢個飛針降啦。飛針降呢個呢，其實我唔記得喺邊度呢，即係應該喺 YouTube 裏邊嘅，但係我唔知喺邊度睇過條片嘅啦。咁通常呢，就係有啲針喺度啦，之後個法師就會喺度念念有詞咁樣念咒啦。當佢念完一輪之後呢，啲針呢就會突然之間好似變魔術咁呢，唰一聲咁啊飛起咗就唔見咗噶啦。咁呢就據聞呢，嗰支針呢咁樣就會穿越呢個時空啊，就去到中降者個身體裏邊。咁其實個中降嗰個呢，佢仲要呢第一時間呢，佢係唔知道自己俾人即係身體裏邊插咗啲針喺度。咁呢喺呢個係要到呢個施降者啊，佢呢再喺度念咒語之後呢，中降嗰個人呢先至開始發作，咁個身體呢就會有即係好多俾針吉啦，咁啊痛楚啦。咁亦都所以呢，亦都曾經有人見過，就係當啲降頭師幫人解降嘅時候呢，咁嗰個中降嘅人呢會嘔啦，佢竟然呢嘔下呢，即係除咗啲即係黑色嘅液體啊嗰啲物體之外呢，咁其實呢就會連嗰啲針呢都會嘔埋出嚟嘅喎。咁就牛皮降啦，牛皮降呢個呢，就我自己聽落呢都幾得人驚嘅。咁就係點呢？就係降頭師呢，就將一塊呢好大嘅牛皮呢，用呢個咒語定係加上佢即係其他嘅方法呢，就將佢變到好細好細，即係細到我諗大概一粒豆咁細啦。咁之後呢，偷偷地呢，就擺喺啲食物裏邊，就俾呢嗰個要落降嘅對象呢，就食。當佢食咗落肚之後呢，咁個法師呢就可以開始念咒，咁個牛皮呢就會隨住佢嘅心意呢，就慢慢呢變翻大。咁呢，佢通常呢，如果佢真係想對付嗰個人，咁就會即係由得佢持續變大啦。咁就即係變到撐開咗佢個胃，咁就結果就要即係會走咗啦。咁同一時間呢，有時亦都唔會去到咁盡嘅。咁佢係變大少少，等你中咗降嘅人呢，知道自己已經中咗啦。咁之後呢，個法師呢，可能就會用呢樣嘢呢，就嚟做要挾啊，要你幫佢做事啦。咁跟住呢，就係玻璃降。咁玻璃降呢，亦都係一個好特別嘅，即係一個降頭嚟嘅。咁啊，屬於飛降嗰一種，即係話呢意思就係個降頭師呢，唔需要直接接觸嗰個落去降嗰個人，就已經可以呢令到即係落去降嗰個目標呢，就身體上邊呢有事噶啦。咁中咗呢個玻璃降嘅人呢，佢個胃裏邊呢就會出現咗啲玻璃嘅，即係其實係唔知點樣嚟嘅喎。咁但係總之喺個胃裏邊呢就會有啲玻璃，咁啊令到佢呢即係好劇烈咁樣痛啦。通常照 X 光嘅時候呢，都會見到呢，即係成個胃裏邊呢，即係我有啲參考圖你可以睇到，即係成個肚裏邊呢都會有啲玻璃喺度。咁呢一個呢，就其實同飛針降有啲類似嘅，咁亦都係一種叫做都幾防不勝防嘅降頭啦。咁啊，另外就係愛情降啦。咁愛情降就通常都係較為現代人最熟悉噶啦。咁就通常喺泰國呢就會多啲。咁通常都係呢會用嚟呢就撮合一啲男女嘅感情啦，或者係一啲男朋友或者老公同呢個女朋友或者妻子就即係覺得意見不合啊，想離婚啊或者分手之類啦。咁你用呢個降頭呢，就可以呢挽回翻嗰個男方嘅感情啊，或者女方啦。咁就令佢回心轉意呢，咁樣一齊嘅。咁但係愛情降除咗可以要嚟撮合之外呢，原來另一個功用呢，就係拆散都得嘅。即係話你有兩個人，可能你唔想佢兩個咁好嘅，咁可能係個大婆見個老公揾咗個小三咁樣的話呢，佢亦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呢嚟拆散呢佢老公呢同埋嗰個小三呢都可以嘅。咁其中愛情降裏邊呢，有一種呢，咁啊叫屍油降。咁啊通常呢，就係將啲屍油呢就搽喺你想即係中意嗰個人嘅身上。咁你搽咗落去之後呢，咁佢就會呢對你非常有好感，之後就愛上你咁樣噶啦。咁但係呢，呢個呢就見效就好快嘅，但係呢功效時間亦都好短。
所以咧就一般就情況就未必成日都啱用。咁啊，飛頭降啦，飛頭降呢個相信大家都好熟悉。如果真係有對呢個靈異有興趣嘅人，應該都聽過唔少噶啦。咁但係因為礙於呢個 YouTube 嘅尺度嘅問題啊，咁我就唔方便呢度講個詳細情況啦。咁其實大家咧上網一揾資料都揾到。咁但係咧，其實我由細到大，即係由最初第一次聽到飛頭降到而家嚟計，其實我都有個疑惑嘅，即係個飛頭降咧，即係佢又難練啦，練咗之後用起上嚟又有危險啦。咁佢純粹又要吸血喎，咁但係其實你無端端一個人你可以食飯噶嘛，咁你無端端點解要練一種降頭，你要走去吸血呢？而呢種降頭呢，佢又唔係特別，即係其實我係唔知道佢有咩功用，即係佢個功用究竟喺邊度嚟？即係點解啲人會咁難練呢？同埋本身有個咁大嘅危險性呢，仍然會去練。咁呢一個呢，就真係唔知啦。咁知道個讀者呢，亦都可以喺留言上面呢，可以解答一下呢個疑問啦。咁另外就係鬼降。鬼降咧就一般人我哋香港叫佢養鬼仔啦，咁即係其實就係即係叫啲鬼仔咧幫你做事，咁啊可以幫你即係查一啲資料啦，迷惑一啲人啦，或者襲擊人咧都可以嘅。但係咧，如果你要用到養鬼仔鬼降呢個咧，你本身呢個法力一定要好高強嘅。如果唔係咧，你慢慢咧，即係當個鬼仔越嚟越大嘅時候咧，佢嘅能力會越嚟越高噶嘛。咁你控制佢唔住啊，咁到時咧就即係佢就會遷怒於你嘅，因為你之前一直都係控制住佢啊嘛。咁如果到佢能力大過你嘅時候呢，咁其實就有機會呢，佢會呢就即係對付翻你轉頭，就會反噬嘅。咁就呢個呢，就係佢一個缺點嚟嘅。咁啊，蠱降啦，咁蠱降呢嚟講呢，其實就應該係最容易俾人理解嘅一種降頭。蠱呢樣嘢係點樣呢？就係呢，有個巫師呢，就將好多唔同嘅毒蟲呢，就混喺一個密封嘅罌裏邊。咁啲蟲喺裏邊呢，咁大家冇嘢餵佢噶嘛，咁啊唯有互相廝殺嚟食咗對方啦。咁到佢哋廝殺完一輪啦，剩翻最深尾生存嗰一隻，即係裏邊就係毒中之毒啦。咁嗰一隻蟲呢，就叫做蠱。咁通常降頭師咧就會將啲蠱呢，就會放喺食物裏邊啦，就俾佢想即係落降嘅人呢，就俾佢食。咁當個人食咗之後呢，就會中降噶啦。咁呢個降頭嘅潛伏期呢，可長可短，短至幾分鐘，長至幾個月咧都有可能嘅，但係一發作嘅時候咧，就會搞到咧，因為嗰啲蟲咧會喺個身體裏邊咧繁殖啊，咁啊變咗咧就會到時咧就即係會蠶食佢個身體，其實嗰個場面都相當恐怖嘅。咁啊靈降啦，靈降咧其實就係巫師裏邊咧最高等級嘅一種降頭嚟嘅，據說啦，咁就係啲巫師咧本身用意志力咧就已經可以令咧中降嗰人咧出現種種嘅問題噶啦。咁但係咧靈降咧就有一個唔好處就係呢，即係以命相搏嘅，即係基本上你如果俾人破咗法之後呢，咁如果呢個降頭呢就會反噬翻落去嗰個落降嘅降頭師身上，咁所以呢，咁啊除非去到即係非不得已嘅情況的話呢，都唔會立亂用呢種降，即係唔會立亂咁出手嘅。咁而如果最犀利嘅時候呢，就係可以咧將呢個靈降呢混合埋呢個蠱降。咁你將佢兩種混合埋咗之後呢，其實識得解嘅人呢，就變咗咧真係少之又少。如果唔小心中咗呢，就真係都幾麻煩下。好啦，咁呢個故事呢，就係呢有關呢 Jason 一個朋友呢10幾年前發生嘅一個故事嚟嘅。咁佢個朋友呢，就我哋就化名叫做阿飛啦。咁阿飛呢，其實就同阿 Jason 呢喺服兵役嗰陣時裏邊就認識嘅。咁大家服完兵役之後呢，阿飛收尾就去咗一間嗰啲人力資源公司度做嘢。咁嗰間公司主要呢，都係去泰國呢，就揾一啲即係較為廉價嘅勞工呢，就去新加坡度即係打工啦。咁啊從中就即係會抽翻傭，就做一間中介咁嘅角色啦。咁份工由於工作性質嘅關係啊，咁啊經常都要新加坡同埋泰國兩邊呢，就即係飛嚟飛去咁樣嘅。咁而由於阿飛咧本身個人咧就都非常之勤力，同埋都幾做嘢好上心，好有責任感啊。咁所以咧，其實做咗幾年之後咧，就得到個老細賞識咧，就已經升咗去做經理噶啦。咁收尾再做下之後咧，個老細咧就直情咧就將個女咧就嫁埋俾佢，咁就可以話咧即係事業愛情都兩得意啦。咁如果喺一般情況之下，即係只要順住呢個勢走嘅，咁大家都會覺得其實個故事就會即係一路發展落去都係。阿飛會個生活越嚟越好啦，咁樣啦。咁但係咧，點知呢件事咧又並唔係咁順利喎。咁有一日咧，有個叫阿森嘅人咧就揾阿 Jason。阿森咧其實咧就係阿飛同阿 Jason 嘅咧一個共同朋友嚟嘅。咁阿森打電話俾阿 Jason 啦，
咁 Jason 就覺得奇怪啦，咦，平時你都好少打電話俾我嘅喎，揾我咩事啊？咁之後阿森咧就好似咧煞有介事咁，我同佢講，佢話其實阿飛遇有啲麻煩啊，如果你方唔方便咧，聽日出嚟我同你傾啊。咁啊 Jason 諗住咁大家都係朋友，咁佢有問題，咁出嚟傾下冇問題啊。咁於是乎咧就約咗佢聽日去，即係大家出去出邊傾啦。咁到咗第二日啦，咁佢哋大家都喺酒店嘅咖啡室度會面啦。咁之後咧，阿森咧就同阿 Jason 講，佢話其實阿飛咧個婚姻咧有啲問題，佢而家咧同個老婆咧搞緊離婚。之後阿 Jason 聽到佢咁講，個心裏邊就諗一諗，即係有時婚姻呢樣嘢咧，其實就係佢兩個人嘅事，有陣時做兄弟都幫唔到手嘅喎。即係如果佢咁樣即係叫佢出嚟幫手咧，咁佢一時間都唔知道呢啲事應該點幫好。咁之後佢收尾就簡單啲咁啊，照咁樣講翻俾阿森聽啦。之後阿森就話咧，佢話件事咧就唔係你諗咁簡單嘅，因為咧阿飛咧就其實咧就出現咗個第三者，即係佢出邊就有小三。咁之後 Jason 又聽落去就係覺得，喂，咁出邊如果有小三呢啲又係即係朋友勸都勸唔到噶嘛。咁即係咁啊 Jason 就同佢講啦，咁佢話咁佢有小三呢樣嘢係固然之唔啱。咁樣朋友之間咁最多都係勸下佢啦，但係其實我哋都幫唔到咩手喎。之後阿森就話啦，佢話唔係咁簡單啊，呢件事咧其實有啲複雜噶。阿飛嘅太太咧諗到冇晒辦法啊，所以咧都要揾我幫手咧。咁我先知道呢件事嘅來龍去脈。咁啊 Jason 啊，佢話咁你講嚟聽下啦。咁之後阿森咧就開始講啦。咁佢就話咧，阿飛其實一直做嘢啊，同對屋企啊都好好啦。咁其實佢亦都有2個小朋友添噶啦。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咧喺幾個月之前咧突然之間咧，咁阿飛咧就同佢老婆講啦，就話要離婚。咁佢老婆當然一聽到咁樣就好大打擊啊，因為其實佢哋之前感情都好好嘅，即係冇諗過阿飛會講埋啲咁嘅說話。咁於是乎佢老婆就同阿飛講啦，即係又話究竟發生咩事啊？點解咁啊？但係阿飛咧就乜都唔肯講，淨係話總之我而家就要同你離婚，我要娶個第2個女人嘅啦。咁之後聽到咁樣講之後咧，初阿飛個太太咧都咁啊當佢哋感情之間有事啦，就諗唔到啲咩靈異嘢嘅。但係咧咁係有一次咧，佢喺阿飛咧翻咗工嘅時候咧，佢就抄阿飛啲嘢，咁就見到幾張咧佢同一個泰國嘅女人咧嘅一啲好親密嘅合照。但係咧特別在嘅地方咧就係嗰個女人咧其實都成50-60歲噶啦，而且個樣咧即係如果得罪講句即係又老又醜咁樣啦。咁其實真係冇乜可能阿飛會為咗一個咁嘅女人咧而搞到自己咧即係要拋妻棄子咁樣噶嘛。所以阿飛個太太就覺得有奇怪啦，於是乎咧佢就即係同阿森講啦。咁阿森知道咗呢件事之後咧，收尾咧就借啲意咧就上去阿飛屋企啦，即係當朋友聚舊咁樣就同佢傾開呢件事啦。咁之後咧阿飛就話啦，佢話唉冇計啦，佢話嗰邊嗰個女人啊又後生又靚，身材又好，我自己咧都不能自制啊，所以咧都係一定要同佢一齊噶啦。咁佢仲拎咗張相咧俾阿森睇。咁其實阿森嗰張相咧就係之前都睇過噶啦。咁阿森一睇張相咧就見到阿飛同嗰個女人一啲親密合照嚟嘅。嗰個女人就真係一個50-60歲啦，即係又鳳頭垢面啊咁嘅女人嚟嘅。咁阿森當時咧就即刻個心咧就突咗一突啊，之後就衝口而出就講咗句啦，佢話哇你咩？你咪傻噶？呢個女人又老又醜，你寧願同佢一齊，你唔要你個老婆？哇你老婆又後生又靚嘅，而且你仲有2個仔女，你係咪有咩問題啊？咁講到呢度咧，阿飛咧就同阿森講啦，佢話咩話？你話呢個女人又老又醜，你有冇睇真啲啊？你睇下佢又後生又靚，哇隻腳仲好長添噶。嗱講真，我老婆真係又老又醜啦，我而家見到佢都唔開胃啊！即所以我都立定主意噶啦，就算咧冇晒而家身邊嘅一切嘢都好啦，我都要同嗰個女人一齊噶啦。咁阿森嗰陣成日留意住阿飛啦。當阿飛咧即係讚嗰個女人嘅時候咧，即係佢望就望住阿森嘅，但係個眼神咧就係冇焦點嘅，即係好散漫咁樣嘅。而且咧佢亦都慢慢咧就開始發覺咧，阿飛唔知點解身上邊咧就有啲好似啲藥油咁嘅味道。咁初就唔係好覺嘅，收尾但係傾耐咗咧就越嚟越覺，即係陣味咧就越嚟越濃。咁之後咧收尾阿飛見到阿森咧，即係都唔認同佢啦，即係仲要勸佢咁樣。佢就發脾氣咧，就趕走咗阿森添。咁而阿飛嘅老婆咧，喺佢呢段時間咧，亦都好奇怪，就係佢每晚瞓覺嘅時候咧，佢發夢咧，
就會聽到一啲呢啲音樂聲，就係嗰啲泰國啊嗰啲音樂嗰啲聲。咁佢喺街度呢，就會呢俾啲烏鴉呢追住嚟啄，之後呢，佢收尾就見俾烏鴉啄啦，會走入咗間屋裏邊。而間屋呢就好古怪嘅，成間屋呢都係擺到好多佛像啊，滿天神佛咁樣。而當佢入到間屋之後呢，就有好多嗰啲呢，咁嗰啲泰國嗰啲鬼仔呢就會走埋嚟呢，一擁而上呢，咁樣捉住佢，係咁搲。咁佢通常呢就會喺呢個時候呢就發夢嚇醒咗噶啦。咁而喺現實嘅世界裏邊呢，佢亦都係好奇怪喎，佢就唔知點解呢，成日都會呢唔小心就會跌親啊、撞傷啊咁樣。就算冇呢啲事之後呢，個身體上邊呢無端端呢都會出現一啲好怪嘅傷痕嘅。咁所以阿飛個太太呢就覺得呢呢啲事呢應該都同嗰個泰國女人呢有啲關係噶啦，即係佢應該係都係搞埋一啲邪嘢噶啦。咁後尾呢過得呢都冇幾耐啊，即係1-2個星期左右嘅咋。咁之後突然之間呢，阿飛呢竟然又失咗蹤，佢就公司又唔返啦，屋企又唔返，都唔知去咗邊。咁佢太太收尾就冇辦法啦，咁佢個人突然之間唔見咗，就唯有報警啦。之後收尾啲警察呢就查啦，就話呢，其實呢就即係出入境處嗰度就有阿飛嘅出境記錄。咁就按當時嘅資料睇呢，佢就話飛去泰國嘅。咁但係佢去咗泰國之後，仲會去咗咩地方呢？呢啲就冇法子 check 到噶啦。咁之後阿飛個老婆呢，就同阿森講啦，嗱，咁佢9成去咗揾嗰個女人啦。佢話嗱，我之前除咗發現佢嗰啲相之外呢，仲有佢同佢嗰啲書信來往噶，我仲有嗰個泰國女人嘅地址添啊。咁阿飛而家呢，我諗9成都係去咗佢嗰度啦。咁你哋可唔可以幫我去叫阿飛翻嚟啊？咁阿森之後就同阿 Jason 講啦，佢話嗱，呢件事就係咁啦。咁其實初呢，佢都試過呢，就揾私家偵探嘅，即係睇下可唔可以叫佢過去揾下，睇下阿飛喺嗰邊究竟點樣啦。但係啲私家偵探呢，一聽到話要過泰國去嗰啲，即係佢仲要係偏僻啲嘅，大概係泰北嗰啲咁嘅地方嚟嘅。一聽到咁嘅情況呢，就個個都耍一手零頭，咁啊唔願接呢單 case 啦。咁所以呢，阿森就冇辦法之後呢，就唯有就即係頂硬上要自己過泰國一趟啦。咁但係自己一個人啊，始終人生路不熟，同埋都驚噶嘛。咁而因為阿森呢就知道呢 Jason 呢有個姑姐呢，就喺泰國呢就做旅遊嗰啲生意嘅。咁應該咧，佢嗰邊嘅人面熟啲，咁佢就問咧，可唔可以 Jason 同佢哋一齊過去？咁過到去咧，就可以揾佢姑姐，即係可能會揾到啲熟當地嘅人幫手啊，咁即係做啲事上嚟就會方便好多啦。咁啊，Jason 當時咧就正好都叫做有空閒時間啦。咁話晒都係一場朋友啦。咁個阿飛居然去泰國仲失咗蹤，咁樣都有義務應該真係幫手揾佢翻嚟嘅。咁而且佢亦都可以順路探下佢姑姐。Jason 收尾就同公司請完假之後咧，就同阿森咧就兩個咧一齊過咗泰國嗰度啦。其實阿 Jason 咧過去之前咧就已經同佢姑姐講咧，就俾咗阿飛嗰個女人嗰邊個地址，個小三個地址啊，就俾佢姑姐噶啦。咁同埋咧就叫佢姑姐咧就最好揾個當地人咧，即係幫手做導遊又好，即係翻譯又好，咁幫手啦。咁所以過到泰國之後咧，阿 Jason 同阿森啊即刻去探佢姑姐啦。咁佢姑姐咧就即係同佢哋寒暄完一番之後咧，就介紹咗個朋友俾佢哋識。嗰個朋友咧就叫卡龍，咁就係啲泰國當地人嚟嘅。但係咧佢就可以除咗識泰文之外咧，就識英文，同埋都識福建話嘅。咁所以變咗咧，佢哋喺溝通上面咧就變咗冇問題啦。同埋因為卡龍喺嗰邊咧，即係都人面好廣啊，都識好多人嚇。咁應該咧喺好多事情上面應該都幫到手嘅。咁啊，收尾有姑姐就細細聲同阿 Jason 講啦，佢不過咧你哋叫佢幫手咧，就要使翻啲錢咁樣啦，因為始終都叫做即係居馬費又好，即係當係啲酬勞又好啦。因為之前同 Jason 同阿森都講過類似嘅嘢噶啦。咁就其實阿飛嗰邊個老婆咧就講咧，即係要準備啲酬金啊之類咧就冇問題嘅，叫佢哋繼續進行咁樣嘅。咁所以阿 Jason 就話 OK 啦，冇問題啊咁樣。咁於是乎咧，佢哋去咗泰國之後休息咗一晚之後咧，第二日咧，咁阿卡龍咧就揸車咧帶住阿 Jason 啦同阿森啦，就照住佢哋有嗰個泰國嗰個地址咧，就去泰北嗰度個鄉村一趟啦。咁由於阿 Jason 嘅姑姐咧一早就已經將件事嘅大概嘅來龍去脈咧就話咗俾卡龍聽噶啦。咁所以阿卡龍見到 Jason 同阿森佢哋嘅時候咧，就已經大概知道咩事。咁佢就一度揸車一度同佢哋講啦。佢話你哋見到張相嗰個女人係個50-60歲好醜樣嘅阿婆，而你個朋友咧就話佢咧又後生又靚女。佢話其實一睇呢個情況咧，9成咧佢哋個朋友都係中咗愛情降噶啦。之後佢話其實泰國呢邊咧都好興呢樣嘢嘅，不過咧就好邪嘅，我哋平時都好少接觸。
不過我哋陣間就即管睇下係點樣啦。咁就大家就見步行步，隨機應變啦。咁啊，結果呢，佢就揸咗10幾個鐘頭車，越行呢就越偏僻。咁去到深尾嘅時候呢，直情係去到嗰啲荒蕪嗰啲村落裏邊嘅。咁之後呢，佢哋就喺一個村落其中一間屋度呢，就停咗車。之後呢，阿卡龍呢就轉頭對佢哋兩個講：佢話嗱，就係前面呢間屋啦。但係呢，跟住阿卡龍呢就繼續講，佢話嗱，但係呢，而家我咁樣見佢呢，有啲問題。你睇下佢間屋上邊呢，就用啲黑字呢，就寫咗啲符咒喺度啊。咁嗰間屋應該住嘅呢，就係降頭師嚟嘅。咁話唔定嗰個女人呢，其實本身就係個降頭師。咁我哋陣間入去嘅時候呢，就真係萬事要小心，就千祈唔好搞佢屋裏邊嘅嘢。同埋如果佢俾啲咩嘢我哋食同飲呢，都唔好食啦。咁你見到你個朋友之後，同佢講清楚呢，咁啊算數好啦。咁啊 Jason 同阿森都話：咁好好啊，我哋就即係會遵守咁樣噶啦。咁我哋一齊入去啦。咁於是乎呢，咁佢哋3個呢就落車之後就走去拍門啦。咁出嚟應門嘅呢，就係一個呢真係40-50歲嘅女人。咁嗰個女人呢，正正就係阿 Jason 同阿森呢喺相裏邊呢見過嗰個女人嚟嘅。咁個女人呢，初初聽到佢哋講呢話佢哋由新加坡過嚟呢，即刻就個人就好唔客氣啊，即刻都即係戒心好強咁樣啦。咁之後就收尾卡龍呢就同嗰個女人講，佢就話呢，因為呢阿飛呢，其實間公司呢就有好多文件呢要簽啊。如果你而家唔俾佢簽呢，間公司又運作唔到。咁阿飛呢變咗呢，就即係揾唔到錢噶啦，即係咁公司就會有問題啦。咁變咗阿飛啲經濟都會好大問題嘅。咁個女人一聽到有關錢嘅呢，咁就緊張起嚟啦。咁就話好啦，咁你哋入嚟同阿飛講一講啦。咁於是乎呢，就招呼咗佢哋3個呢入去間屋裏邊嗰度坐啦。咁一入去間屋裏邊呢 Jason 就講啦，佢話其實呢，一入到去呢，成個人都覺得好唔舒服噶啦。因為呢嗰個女人間屋呢，完全都唔似普通民居嘅，即係可能你普通泰國啲人信法咁樣，你屋企裏邊呢都可能會有啲小嘅神壇啊之類嘅嘢啦。咁啊，純屬好正常啊。但係呢嗰個女人嗰間屋呢，就唔係咁樣，係擺到呢，即係四周圍呢都係啲壇啊，就係啲佛像啊嗰啲嘢，即係完全係搞到滿天神佛咁樣。間屋呢就似寺廟多過似屋企。咁佢哋收尾都算啦，咁啊都坐低咗啦。咁之後個女人就同佢哋講，佢話你哋等一等，我叫阿飛出嚟揾你哋。咁之後呢，過咗一陣間之後呢，個女人呢就真係帶咗阿飛出嚟。咁而嗰陣時個阿飛呢，就直情呢就着住咗嗰啲泰國嗰啲傳統服裝，個樣呢就呆呆滯滯咁。之後個女人呢就坐咗喺張凳度啦，而阿飛呢居然呢就跪咗去隔籬，之後呢仲一手呢就搭住個女人嘅手，即係好似好情深咁樣。之後嗰個女人就同佢哋講啦，佢話你哋有啲咩文件要阿飛簽啊？嗱，你而家俾佢簽啊，簽完就好走啦咁樣。咁阿心呢，由於眼火爆，即係第一句就已經係開始鬧阿飛噶啦，就同阿飛講：佢話你係咪黐線噶？你即係屋企大好家庭，你唔要，你而家無端端走嚟泰國呢度同埋個老女人一齊，你而家究竟發咗啲咩癲啊？咁之後呢，阿飛呢居然呢就答翻阿心，就好激動咁講添。佢話我而家唔理咁多，總之呢，而家佢呢就係我太太，呢度就係我屋企，我就點都唔會翻新加坡噶啦。就算我死呢，都要死喺呢一度。咁跟住嗰個女人呢，就見阿飛講嘢個神態，即係語氣又咁奇怪啦，好激動咁啦。咁於是乎呢，就問阿飛究竟佢即係講啲乜嘢啦。咁阿飛就話翻阿心同佢講嘅嘢俾佢聽啦。咁個女人呢就好嬲啦，即刻呢就要講阿心佢哋3個人走。咁初呢，阿心呢都同嗰個女人講呢，即係用英文講啦，即係佢話：喂，你唔好搞啲咁嘅嘢啦。其實阿飛即係又有老婆，又有2個仔女，即係你要搞第二個，你唔好搞佢啦。但係嗰個女人呢就唔聽佢咁講，就嬲到呢去神壇呢就拎咗一杯呢，就唔知係水定係咩嘅物體啦。總之呢，就黑色呢，好似漿糊咁嘅嘢，咁啊準備呢就淋向阿 Jason 阿森佢哋3個嘅。咁呢個時候呢，卡龍呢就醒目，即刻就同佢講，即係撳住佢，佢話：唔好意思，對唔住，即係千對唔住啊，萬對唔住咁呢，就同佢講係話我哋走噶啦，你唔好咁嬲，冷靜少少啊。咁之後呢，後尾個女人呢，見到卡龍咁講呢，先至放低翻杯嘢啦。咁而阿卡龍呢，亦都嗱嗱聲呢，就推阿 Jason 同阿森呢，就離開咗嗰間屋啦。
咁啊，由於阿卡龍啊、Jason 啊同阿森咧三個就俾嗰個女人咁啊趕咗出屋啦。咁啊，卡龍都不斷再推佢哋咧，就兩個上翻車之後就嗱嗱聲咧就開車走。咁啊，Jason 就問阿卡龍啦，佢話頭先個女人咧，佢拎住個杯咧係咩嚟噶？咁之後阿卡龍就話嗱，我實際上我都唔知係咩嚟，不過睇個情況咧，應該就係啲降頭油嚟嘅。佢話呢啲嘢咧，如果俾佢潑中咧，應該都一身蟻噶啦。所以我見到佢咁即係咁唔友善咧，所以嗱嗱聲就推你哋走啊。好彩就冇俾佢潑到啫，如果唔係潑咗都唔知點算啊。到時係大把手尾跟啊。咁由於咧佢哋都揸咗好耐車啦，咁所以咧嗰晚咧佢哋直接咧就冇翻到去泰國市中心嗰度嚟嘅。咁就喺附近咧就先揾間旅館休息下先，第二日咧先至再翻去市中心。咁期間食飯嘅時候咧，咁阿卡龍就問阿 Jason 兩個啦，佢話即係你而家朋友咁樣，你哋而家下一步諗住點樣做啊？咁你勸佢，佢一定唔會走噶咯。咁之後阿 Jason 同阿森咧就問阿卡龍啦，你又話佢即係應該係中咗愛情降啊？咁你識唔識得啲師傅可以解降噶？你可唔可以介紹俾我哋聽，等我哋幫手啦？你可唔可以介紹俾我哋識幫下手啊？咁樣。咁之後卡龍就話：降頭師我就唔係好熟，但係咧我就識得寺廟裏邊有個高僧。咁我哋其實聽日咧就可以試下先去間廟度問一問佢意見，睇下可唔可以幫到手啦。咁之後阿 Jason 同阿森啊，即係好多謝阿卡龍啦。咁之後大家收尾就翻咗去瞓啦。咁其實嗰晚咧都冇發生啲咩特別嘅事嘅。咁到第二日咧，咁阿卡龍咧就真係揸車咧就帶阿 Jason 佢哋去咗一間寺廟度，咁就見咗佢裏邊嗰個主持。咁個主持咧就一聽完佢哋成件事嘅來龍去脈之後咧，佢都即係得出嘅結論就係話咧，佢話你個朋友應該都係中咗愛情降噶啦。咁之後 Jason 佢哋就話啦，佢話咁樣阿師傅你可唔可以幫佢即係解咗降佢啊？佢咁樣真係唔得掂噶。咁之後咧個師傅咧就面有難色啊，佢就話其實愛情降呢樣嘢咧就唔係你哋諗到咁易解嘅，因為愛情降咧本身咧已經係五花八門，你哋唔知佢中咗邊一樣咧，要夾硬咁樣解咧就唔係咁易嘅。而且咧愛情降咧亦都分為咗咧生降同埋死降。如果你朋友中嘅係死降咧，就算你解咗降帶咗你朋友走咧，咁其實咧你個朋友咧就會好短時間之內咧都會冇命嘅。所以咧其實夾硬解降咧都唔係一個好嘅辦法嚟。佢話其實如果最好嘅情況咧，就希望咧落降嗰個人咧就肯自願即係解翻個降佢啦，因為咁啊最圓滿解決噶啦。佢話就算因為如果我哋幫你咧，其實都即係都搞唔掂啊。如果得話要解降嘅時候咧，咁啊即係其實就要同嗰邊個降頭師鬥法。佢話如果一鬥法咧，其實真係點講啊，即係以命相搏噶啦，即係隨時自己都會冇命。所以咧咁就其實就幫你哋唔到啦。咁之後啊 Jason 同卡龍佢哋幾個見主持話幫唔到手啊，咁都冇辦法啦。咁啊即係同佢道謝完之後亦都離開啦。咁而主持咧亦都送佢哋出翻去寺門嘅。咁當佢哋送到去出去嚟門口嘅時候咧，主持咧就突然之間就同佢哋都叫做講咗句說話，其實就有啲隱晦咁樣講嘅。佢話其實降頭呢啲嘢咧，你揾我哋即係佛門弟子咧就唔係咁好搞嘅。佢話其實你哋有冇諗過就揾翻降頭師去解決呢件事咧？咁主持一講完之後咧，Jason 佢哋個個都望住佢啦。咁之後主持之後就再跟住冇講嘢啦。咁啊同佢哋即係合十完之後咧，就點個頭咧，之後就轉身就翻去廟裏邊啦。即係佢純粹咧都只係咧即係俾個暗示Jason 佢哋啦，就唔方便多講啦。咁結果 Jason 佢哋三個就即係好失望咁樣上翻車啦。咁之後Jason 就開始問卡龍啦，佢話個師傅頭先咁樣講咧，其實可能真係暗示我哋要揾降頭師幫手。佢話咁其實你識唔識啲咩降頭師噶？如果你識嘅咧，就不如幫下手啦。咁之後卡龍就話咧，佢話冇啊，其實嗱，我講真，雖然我識得人多，但係我哋都係做正行生意，其實就唔係好識啲降頭師嘅。佢話不過我就可以試下託朋友幫你問，睇下有冇啲信得過又法力夠高嘅。咁不過咧可能就要使啲錢噶啦。咁你哋即係制唔制啊？咁之後咧阿森就講啦，佢話錢就冇問題，總之搞掂件事就得噶啦。因為之前阿飛嘅老婆咧已經交代落阿森噶啦，即係明知佢哋過去搞呢單嘢咧都要使錢噶啦，所以咧就已經同佢交代咗咧，錢銀方面啲嘢咧就冇問題嘅。咁所以咧阿森就即刻同阿卡龍講咧，就話錢銀都冇問題嘅，
不過咧你就真係幫我哋快啲揾到個師傅咧解決咗呢件事就 O K 噶啦。咁啊，卡郎之後就話好啦，咁啊佢即係打咗啲電話揾人啦。咁啊同一時間都先車翻阿 Jason 同阿森翻到去市中心嗰度，去翻阿 Jason 個姑姐屋企啦。咁之後咧嗰一晚嘅夜晚咧，阿 Jason 咧佢哋就收到阿卡郎嘅電話，佢就話咧經朋友介紹咧就揾咗一個咧都幾犀利嘅降頭師，咁啊約咗佢聽日咧佢哋喺酒店度即係個 cafe 度見一見面，咁啊大家傾一傾啦。咁啊 Jason 佢哋就當然就即係千唔該萬唔該阿卡郎啦。咁啊約定咗第二日就喺酒店見啦。咁到第二日咧，咁佢哋就好早就嚟到酒店啦。咁之後咧就見阿卡郎咧就帶咗個男人咧就嚟揾佢哋。咁應該嗰個就係個降頭師噶啦。咁但係嗰個男人咧就咧着咧就唔係話印象中我哋見嗰啲降頭師咁樣喎。佢咧就係着嘅便服啦，但係咧都係着得係身光頸靚嘅，即係啲衫又係名牌啊，又係剩即係戴啲錶又係名錶咁樣啦。即係就咁樣睇咧，你覺得佢係個即係個中年嘅成功生意人咧，就多過似一個降頭師。咁啊降頭師咧咁就即係又好好笑容啊，咁樣就即係坐低同佢哋握手啊，咁就咁啊傾啦。咁啊個師傅坐低咗之後咧，就同佢哋講啦，佢話阿卡郎已經將件事大概就講咗俾我聽噶啦。咁就照計你朋友咧就一定係中咗愛情降噶啦。咁之後阿森就同佢講啦，佢話師傅話咁樣可唔可以幫佢即係解降啊你？咁之後師傅就話啦，佢話愛情降咧其實就唔係你哋外人睇到咁簡單，佢裏邊咧其實有好多種唔同嘅方法嚟嘅。如果夾硬唔知道咧亂咁解咧，即係就算分分鐘就幫唔到你朋友咧，分分鐘連我都會冇命。但係其實想幫你朋友咧都唔一定要咧就喺解降方面嗰度入手嘅。佢話因為其實降頭呢樣嘢咧就好奇怪嘅。如果邊個師傅咧佢哋落咗嗰啲降之後咧，到個師傅一死咧，嗰啲降頭嘅效力咧就會消失噶啦。咁之後咧阿森啊即刻講啦，佢就話咁啊唔得啦，嗰個女人我哋琴日見到佢都唔知幾壯健啊，你要等到佢百年歸老都唔知要等幾耐。咁之後咧阿師傅咧就坐低咗之後就笑咗一笑啦，就同佢講，佢話其實要一個人死咧就唔一定要等佢百年歸老嘅，要一個人喺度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嘅。咁個師傅咧一邊講咧就一邊咧個嘴角就有啲奸笑。咁佢呢句說話一出口咧，當場佢哋三個人咧都靜咗一靜，一時間就即大概都明白個師傅嘅意思啦。唔得，呢啲犯法或者害人嘅嘢咧，我哋唔做嘅。除咗呢個之外，仲有冇第二啲方法啊？咁之後咧個師傅咧就點咗一下頭啦，即係都明白阿 Jason 佢哋意思啦。之後咧就繼續咧又係笑住咁講，咁就話方法就唔係冇，但係咧就治標唔治本。即係成個降頭咧就唔可以徹底解咗佢噶啦，不過咧就可以令到你嘅朋友咧恢復翻心智，即係翻新加坡正常生活都得。不過其中咧就要定期咧，仲要幫佢施法，就壓制住佢身裏邊嗰啲降頭咁先得嘅。咁樣嚟講咧，要用嘅時間就好長，而且咧就其實都要使幾多錢下嘅。咁你哋會唔會有問題啊？之後阿森聽到咁樣講之後又話咁因為你即係開個價嚟啦，即係話大概咁總共要點樣使錢法，你俾個價我問一問我朋友老婆，如果佢話 OK 咧，咁就 OK 啦。咁跟住呢個師傅咧就話啦，佢就話啦，其實而家喺現階段咧，我就唔可以即刻俾開到個價俾你，因為我唔知道你個朋友嘅實際情況係點樣。嗱，咁你而家你知唔知你朋友個時辰八字啊？嗱，你一係就俾佢個時辰八字我。咁我就可以叫班鬼仔去咧查一查，睇下究竟咧就可以知道咧當中件事嘅來龍去脈。咁我就視乎翻嗰個複雜程度咧，咁先至可以再同你哋開價。因為咧其實我都要睇下件事係點樣咧，先至即係答到你哋有冇信心一定做到嘅。咁於是乎咧，阿森啊即刻打長途電話就俾阿飛個太太啦，就問佢攞咗阿飛個時辰八字啦。咁之後就個師傅就抄低咗啦，之後就話。咁我而家就唔會即刻知住嘅，咁你哋翻去咧等我一兩日，我知道咗之後咧，我會打電話俾你哋噶啦。咁就個師傅就繼續講，佢話咧嗱，你最好咧就叫埋你嗰個朋友嘅太太一飛過嚟，等我同佢見一見面，因為咧我睇到佢個人咧，我就知道呢件事咧，即係佢條命啊，其實可唔可以做到呢件事？即係如果佢條命係做唔到的話咧，咁其實我亦都幫唔到手嘅。咁於是乎阿森佢就話冇問題啊，我哋盡快叫佢嚟。
我哋就下次見面見啦。咁之後跟住阿師傅咧就 OK 啦，咁就走咗。咁結果咧就阿森佢哋咧就繼續喺泰國等啦，同埋阿飛個太太咧亦都開始咧就即係起程咧過泰國啦。咁啊過咗2日之後，咁嗰個師傅咧就打電話俾阿卡龍，就轉告翻阿 Jason 佢哋，咁就話咧就佢查出成件事嘅來龍去脈係點啦。咁就約佢哋第2日咧就再喺酒店見面。咁其實嗰陣時咧阿飛個老婆亦都過咗嚟泰國噶啦。咁於是乎咧即係佢哋4個人咧就嗰日第2日就喺酒店度咧就等嗰個師傅嚟啦。咁個師傅嚟到之後咧，佢哋就介紹就話呢個就係阿飛太太啦咁樣。咁個師傅就開始望住佢望咗一陣間。咁之後個師傅咧就問佢一問啦，佢話你可唔可以俾你個八字我？之後之後阿飛個太太啊即刻即係講咗出嚟啦。之後個師傅就算一算，之後再就睇佢個樣，即係望住阿飛個太太個樣啊，即係就端詳咗一段時間，即係睇得好仔細。咁之後加埋佢算埋之後咧，佢就話以你條命嚟計咧，應該都可以咧幫到你老公嘅。咁呢件事我就即係我幫你做啦。嗱，咁其實咧我就揾啲鬼仔咧就查咗件事係點噶啦。咁咧個師傅跟住就講啦，咁佢就話咧嗰個就落降頭即係迷走咗阿飛嗰個女人啊，個名咧就叫做南尼。咁其實佢個爹哋咧就係泰國裏邊一個好出名嘅降頭師嚟嘅。咁所以南尼咧細個咧就已經咧跟佢個爸爸咧就學降頭噶啦。咁所以啲降頭術咧就應該都有翻咁上下道行。咁但係咧佢就講，咁收尾南尼咧其實都結咗婚有個仔嘅，但係佢個老公咧就唔好彩，試過一次車禍裏邊咧咁就即係走咗。咁而佢個仔咧咁啱咧就係俾阿飛嗰間中介公司啊就搭路過咗去新加坡嗰邊做嘢。咁但係咧就即係禍不單行喎，佢嗰個南尼個仔咧就喺新加坡嗰度做嘢期間咧出咗意外，咁又走埋嘅。咁由於佢個仔呢個情況係屬於即係工業意外啊，咁就應該有賠償噶嘛。咁但係咧南尼咧就唔知點解咧一直咧都收唔到賠償。咁於是乎佢就即係去泰國嗰度就揾一間中介公司啦，但係間中介公司咧就搏命咁樣耍佢咧，又唔願俾錢咁樣喎。咁結果南尼一嬲之下就過咗去新加坡，咁就去翻佢哋總公司啦，即係就揾到阿飛啦。咁之後阿飛咧就即刻 check 翻之後咧，就俾啲文件阿南尼睇。佢話唔係，其實我哋呢件事我哋知道，咁即係都好對唔住，唔好意思啦。咁但係其實我哋係有賠錢嘅，有買到保險嘅，而且啲保險金亦都發咗過去。咁可能係即係泰國嗰邊個中介公司，即係中間有啲問題令你收唔到嘅啫。咁我會同佢哋聯絡噶啦，你翻到去就收到錢噶啦。咁之後咧個師傅講咧就話，因為南尼咧本身啊即係都識降頭噶嘛。其實喺同阿飛對話之中咧，無意間咧，其實佢就攞咗阿飛咧一啲頭髮啊，就諗住咧以備不時之需嘅。咁結果收尾之後咧，即係阿飛其實已經鬧咗嗰邊嗰啲中介公司啊嗰啲成噶啦。咁所以咧到阿南尼翻到去泰國之後咧，佢係真係可以攞翻所有保險金嗰啲錢嘅。咁但係咧阿南尼除咗收尾攞翻啲保證金之後咧，佢又覺得自己孤零零一個人咧，又即係覺得好唔甘心啦，即係個老公又走咗，個仔又走咗，加上佢去到新加坡之後呢，見到阿飛呢，又覺得佢幾合眼緣喎。咁居然呢，就即係因為佢攞咗佢啲頭髮噶嘛，咁之後呢，就攞咗啲頭髮呢，就落咗愛情降。咁佢就令到阿飛呢，就可以咧陪佢一齊，咁啊叫等佢有個伴。咁一聽完阿師傅講個故事之後呢，咁啊即係佢另外嗰4個人都呆咗啦，即係估唔到原來阿飛只不過當日係即係一場好心咁樣就幫一幫佢嘅啫，結果反而就惹禍上身啦。之後個師傅就亦都講啦，佢話嗱，其實你哋我啲恩恩怨怨呢，我就唔理嘅，我係收錢做嘢嘅啫。咁之後呢，佢就講咗個價出嚟啦，就係話即係點樣可以幫帶阿飛翻新加坡。咁翻到新加坡之後，後繼又要做啲乜嘢，會點樣收錢啊嗰啲講咗出嚟啦。咁之後講完個價之後呢，咁阿飛個太太呢，就一口應承嘅，即係覺得個數目都冇問題。咁啊應承咗，咁之後個師傅就話咁我 OK 啦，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做嘢啦。咁佢就話嗱，而家咁樣我見完太太你啊，你就而家先可以飛翻去新加坡先，因為跟住落嚟做嗰啲嘢呢，都有少少危險性嘅，你最好就唔好喺呢度啦。咁於是乎阿飛個太太話就冇問題啊，佢話我陣間即係夜啲我就飛翻新加坡啦。咁跟住阿師傅呢，就同阿 Jason 佢哋講，
佢話咧佢就查到咧，雖然嗰個南尼咧就成日都不斷咧就同阿飛喺埋一齊，咁但係咧咁佢始終佢住喺村莊裏邊，佢唔可以長時間淨係佢兩個人噶嘛，咁佢都有時都要出去街度做啲嘢噶。咁佢就計到咧，佢2日之後咧，即係佢咧就要出去即係城裏邊咧就做啲嘢嘅。咁喺佢來回嘅車程裏邊咧，應該就有2個鐘時間唔喺屋企。咁就同 Jason 佢哋講，嗱，咁佢話如果你哋真係有心救你朋友咧，就要你哋出手咧，就去幫佢救佢出嚟噶啦。佢話因為我咧就真係唔方便出手，因為一出手的話咧，萬一要鬥法咧，真係好危險啊！即係就算有錢都冇命使啊！所以咧，我嘅情況就係咧，當你哋帶走咗你個朋友翻到新加坡之後咧，咁我就會飛過嗰邊咧，就幫佢咧，即係辦理點樣即係壓制住啲降頭嘅事啦。咁就喺泰國境內咧，佢就唔會做啦。咁於是乎阿 Jason 同阿森諗住，咁佢師傅都唔肯出手，就唯有佢哋自己嚟啦。咁啊，到阿 Jason 佢2個都應承埋啦，咁啊成件事就大局已定啦。咁就師傅首先咧就將咧即係阿飛翻到去新加坡之前咧，要為佢準備喺佢新加坡屋企裏邊啦，即係要準備好啲乜嘢咧，就交代咗俾阿飛嘅老婆聽，就叫佢咧即係今晚飛翻去之後咧，就開始喺嗰邊咧就要準備定啲嘢。咁而阿 Jason 同阿森佢2個咧，就因為佢要救佢朋友出嚟啊，咁亦都咧就交代咗一啲嘢俾佢哋，咁就叫佢哋咧就準備咧2日後咧就去佢屋企嗰度咧，咁啊睺準機會咧就救翻阿飛出嚟嘅。咁啊好快啊到咗2日之後啦，咁到嗰日咧，阿卡龍咧佢哋又車咗阿 Jason 同阿森咧就去咗嗰個村嘅位置啦。但係咧因為始終卡龍呢件事都係外人啊嘛，同埋都有危險性，咁佢就真係唔參與噶啦，佢就做司機嘅啫。咁佢喺嗰個村嗰度咧就放低咗佢哋之後咧，佢將個車咧就駛埋咗一邊，就孭埋咗，即係就唔好俾阿南尼發現啦。咁而阿 Jason 同阿森咧就偷偷地咧就去到阿南尼間屋附近咧就孭埋咗，咁就一直喺度等啦。等到阿南尼出門口的話咧，佢哋就趁嗰段空隙嘅時間咧就去救阿飛出嚟。咁啊結果咧就等咗一個上晝到啦，咁啊到11點零鐘咧，阿南尼咧就真係離開咗佢嗰屋企喎。咁啊出咗村，咁啊 Jason 同阿森咧就見呢個時間咧就即係機不可失啦，就即刻咧就衝入去間屋裏邊咧，諗住救阿飛出嚟啦。咁但係點知咧，佢哋一行入去，即係開咗門入去間屋就2個耳仔咧都突然之間咧 ring 咁樣，即係好嘈咁樣咧，好刺耳嘅聲咧，突然之間響咗一響。佢2個咧都即係耳仔痛到咧，真係想跪低咁滯。但係咧，因為其實嗰陣時咧個師傅咧都俾咗啲符咧，佢哋帶起身嘅。咁所以咧，佢哋咧叫做可以勉強頂得住啊。咁之後佢哋就入到阿南尼間屋度啦。咁其實佢哋上次都嚟過噶啦嘛，都見到係滿天神佛咁噶啦。但係當佢哋今次一入嚟嘅時候咧，就覺得間屋咧就更加咧就詭秘。咁而當佢入去間屋之後咧，佢哋就開始發覺咧，裏邊啲神像咧喺度咧，即係佢哋都唔知係咪自己幻覺啊。佢就覺得咧啲神像咧就係咁個個咧都喺度卜卜卜卜卜，即係個個咧喺度輕微咁樣跳動。咁而開始咧，佢哋2個人咧對眼咧亦都開始睇嘢咧就唔清楚啊！佢就覺得間屋咧裏邊咧好似起咗霧咧，好多霧咁樣。咁但係其實佢就都知道嗰啲唔係真係霧嚟嘅，而只不過咧係即係隻眼咧，即係可能個情況係有陣時，譬如我哋去廟度拜神咁，可能俾啲煙攻到隻眼咧擘唔大啊，嗰啲咁樣嘅情況。即係其實佢哋當時嘅情況就有啲似咁樣啦，即係睇嘢都睇得即係唔係好清楚咁樣。咁但係即係佢哋始終個身上面都有啲符啦，咁就喺個身度啦。咁就叫做有一定嘅保護啦，咁就加上佢哋2個都當過兵啦，咁啊憑意志咧，咁佢哋試下咧就即係走入去間屋度嗱嗱聲諗住去揾阿飛出嚟啦。咁其實一揾嗰度期間咧，間屋都古靈精怪嘅，就聽到咧好多細路仔聲咧喺度嗌啊，喺度嘈，即係佢哋發覺咧好似好多手咧喺度搲佢哋個身咁啊。但係因為可能佢哋就有扶起身咧，就變咗咧就嗰啲鬼仔咧都真係就奈佢哋唔何。即係最多都係喺個身上面，即係咁樣刮下摸下咁樣，但係就阻止唔到佢哋。咁於是乎咧，幾經辛苦咧，佢哋即係不斷喺度抹隻眼咧，咁樣先入到去咧，見到阿飛咧就瞓咗喺張床度。咁於是乎咧，佢哋2個咧就即刻嗱嗱聲咧就搬起阿飛啦。點知阿飛一見到佢2個嚟救佢咧，不但止冇配合喎，仲喺度大叫咧，就喺度推開佢哋添。咁啊幸好就係即係阿 Jason 同阿森有2個人啦。咁都夠體力咧，就叫做捉住咗阿飛少少。咁當佢稍為捉住咗阿飛之後咧，
佢哋咧就嗱嗱聲就攞個布袋出嚟。呢個咧就係師傅之前俾佢哋嘅，就係一個布袋上面咧就寫滿咗好多唔同嘅經文喺度。之後咧佢哋就一下咧就將個布袋咧就笠住咗阿飛個頭。咁阿飛咧就俾個布袋一笠住咗個頭之後咧，突然之間咧成個人咧就冇晒反抗能力啦，就成個人咧好似軟咗落嚟咁樣，咁就成個人想跪低。咁之後咧，阿 Jason 同阿森咧就即刻兩個咧就即係扶住佢個兩隻手臂啦，即係好似就抬啲人飲醉酒咁樣咧，就抬咗阿飛咧離開咗間屋。而當佢哋離開咗間屋之後咧，就覺得咧唔舒服嘅感覺就少咗好多啦。咁就即刻咧就嗱嗱聲咧就走去打電話俾阿卡龍啦，叫佢快啲開架車嚟接應佢哋啦。咁之後卡龍收咗電話之後咧，嗱嗱聲就開架車嚟，咁就去到咧就接咗阿飛啊、Jason 啊佢哋三個啦，就上咗車。咁之後咧就嗱嗱聲咧就開車咧就離開咗個村莊。咁而當佢上咗車之後咧，咁其實當時咧阿師傅一早已經準備咗啲符水咧，叫佢哋一上到車就要俾阿飛飲噶啦。咁於是乎咧，佢哋就揭開少少阿飛個頭罩啦，之後就灌咗阿飛飲咗啲符水落去。咁之後咧，佢個時候咧就發覺咧，阿飛個人咧開始由軟晒冇晒力之後咧，就好似回復翻啲個人咧，就好似正常翻啲，坐得直個人起翻身咁樣。之後咧，阿 Jason 佢哋就開始拎開嗰個即係笠住佢頭嗰個寫晒符嗰個袋啦。咁拎開咗之後咧，阿飛咧竟然咧佢已經清醒翻，佢即刻咧就見到阿 Jason 同阿森兩個喺度，佢就問佢發生咩事啊？佢哋點解兩個喺度嘅？我喺邊度啊？咁樣即係完全個人都好似如夢初醒咁啊！咁就阿 Jason 同阿森咧就一邊就將件事講俾佢聽啦，一邊咧就嗱嗱聲除晒阿飛身上面嗰啲衫褲鞋襪，之後又用個師傅準備咗嗰啲符水咧，就幫佢全身咧就揾毛巾啊揾水咧就抹清楚抹乾淨晒。咁當佢哋抹完佢嘅身之後咧，就再咧就俾一啲新嘅衫咧佢哋着。咁跟住之後咧，阿 Jason 佢哋就叫阿卡龍咧停一停車，咁啊將阿飛原本着住嗰啲衫褲鞋襪咧就拎落車咧就燒咗佢。之後咧就再上翻車咧就一齊咧就揸車去機場。咁喺呢個時候咧，阿飛咧就開始咧個人咧就好似完全變翻正常咁啦。但係咧佢聽到阿 Jason 佢哋講，即係佢之前發生嗰啲事嗰啲經歷咧，佢自己都覺得有啲難以置信。咁當佢都係好茫然咁樣，即係阿飛話帶佢哋而家直接去機場咧，咁佢就唯有去機場咁樣啦。咁而喺去到機場之前途中咧，咁其實呢個時候咧，雖然阿森咧就已經係清醒翻，變翻自己咁樣，即係知道自己係邊個啊咁樣噶啦，但係咧都仲係有，即係佢又一來就失去咗記憶好耐啦，二來咧佢一時間雖然啲降頭壓制住啊，但係即係個腦裏邊都仲係即係好空白咁樣，佢都唔知係發生咩事。咁啊，但係因為始終有兩個朋友喺度啊，咁啊聽佢哋講啦，咁就一齊咧就去機場嗰度啦。咁去到機場之後咧，佢哋就嗱嗱聲去買機票啦，即係邊班航班最近飛翻新加坡嘅就即刻買嗰班啦。之後因為佢哋即係叫做錢銀啊充足啊，咁佢哋可以直情買埋頭等。咁所以一買完機票之後咧，佢哋就直情咧就去咗頭等嘅休息室嗰度裏邊等。咁個心咧就不斷喺度諗。佢話：即係千祈要阿南尼唔好追上嚟啊！等佢哋可以快啲安全上機啊！咁其實呢段時間咧，佢哋個心都幾煎熬啊，個心都幾緊張啊！咁好彩咧，就收尾咧都順利咧到上機嘅時間。咁佢哋同阿卡龍即係道別完之後咧，就嗱嗱聲咧就帶住阿飛咧就上咗飛機。咁啊順利飛翻新加坡啦。咁當佢哋飛翻新加坡之後咧，落咗機之後咧，咁阿飛嫂咧就已經咧就喺機場度等咗佢哋好耐噶啦。咁佢哋兩公婆一見到面之後咧，就即刻攬埋一齊，之後就即係大家抱頭痛哭啦，即係發生咗咁多即係恐怖嘅經歷。咁之後阿飛嫂咧，佢哋就已經係準備咗車咧，佢就直接咧就即係車翻阿飛翻屋企，因為嗰度已經佢哋就根據阿師傅講嘅安排咧，就佈置好間屋噶啦。咁而家師傅咧亦都會隨後咧，亦都會飛到過去新加坡嗰邊噶啦。咁之後收尾阿 Jason 咧就見佢哋咧就已經上完車之後咧，佢就冇跟車咧就走嘅。因為佢覺得咧，其實基本上佢即係盡朋友義務救到阿飛翻到嚟新加坡咧，其實呢件事應該就可以圓滿解決噶啦。因為即係晏少少阿師傅又會飛過嚟，即係幫佢搞。咁所以咧，佢都費事即係再繼續，因為佢都本身都覺得已經好攰啊。咁就所以就諗住即係完成咗呢個任務咁啊算數，就冇再跟佢哋翻屋企啦。咁所以咧，佢哋收尾翻到屋企，再有啲咩即係嗰啲陣嘅細節咧，阿 Jason 就唔係太清楚嘅。咁後尾咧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阿森咧亦都打電話揾翻阿 Jason，
咁就話呢，阿飛個情況呢就真係已經好轉咗啦。咁嗰個師傅呢就真係有方法呢就壓制住啲降頭。佢話不過呢，以後呢就每隔3個月或者半年啦，個師傅都要飛去新加坡一次呢，就要再幫佢做嗰啲儀式嘅。因為呢，始終嗰啲降頭呢就冇解到，又只係壓制住咗啫。咁呢，但係呢，佢哋都慶幸呢，叫做呢救翻阿飛翻嚟啦。而阿飛咧經過咗一番儀式之後咧，個人咧就亦都變翻完全正常翻晒，可以照樣翻工做嘢嘅。咁啊，同翻老婆仔女就過翻啲即係開心嘅生活啦。但係咧就好似啲人有病咁樣啦，咁就真係每隔一段時間咧就要復診，即係就要揾嗰個師傅咧嚟新加坡咧幫佢壓制住啲降頭咁樣。咁而故事咧嚟到呢度咧亦都已經完結啦。嗱，好啊，咁啊呢個故事就係嚟到呢度。咁啊，我呢度做少少補充。因為咧，其實之前咧就即係個故事單獨播出嘅時候咧，後尾咧有好多讀者咧就有個疑問啊，咁就係話咧點解阿飛咧佢冇護照都可以翻到去新加坡咧？咁啊，其實咧當時最初 Jason 俾我份稿裏邊係有嘅，即係解釋到點解嘅。咁但係因為我見個故事長啊，初我唔知大家會唔會中意咁長嘅故事。咁其實咧我喺裏邊咧就做咗好多刪減嘅嘢。咁啊點知咧就即係做錯咗啦。咁啊居然連呢個即係有較為重要嘅地方都刪除咗。咁啊嗱，而家喺合集裏邊有機會就補翻啦。咁咧就因為咧其實佢哋都知道咧好難就揾到阿飛嗰個護照噶啦。咁所以咧其實因為佢哋之前都講過啦，佢哋公司就係專係喺泰國嗰邊就請啲工人過去嗰邊做嘢噶嘛，所以佢哋同嗰邊嘅入境處咧都幾熟嘅，咁所以咧佢哋就喺救阿飛出嚟之前咧，其實就已經咧就即係用遺失咗護照呢個理由啊，就幫阿飛咧補領咗一個臨時嘅護照噶啦，咁所以咧點解阿飛咧都可以順利出境咧，就係咁樣嘅原因。嗱，咁今個故事嘅主角咧就化名啦，叫做阿康啦。係嗰啲泰國華僑嚟嘅，咁所以喺嗰邊咧就好多親戚嘅。咁之前咧，其實佢就喺嗰邊咧就留喺泰國多嘅，咁就做呢個導遊嘅工作。咁甚至早幾年係因為疫情啦，再加上佢本身咧對於個導遊工作咧已經開始有啲厭倦啦。咁所以後尾咧佢就自我轉型。由於佢喺泰國嗰邊係親戚多啊，咁之前就好多時都會過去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就識好多嗰啲降頭師嘅。咁於是乎咧，佢就諗啦，咁不如就試下專做呢個降頭師中介嘅生意啦。即係意思就即係專接一啲客啦，即係香港想過泰國度落降頭的話咧，就可以同佢接洽。咁咧佢就會咧就帶佢過去俾啲適合嘅降頭師佢啦。咁基本上佢就會提供一條龍服務噶啦。咁啊，首先咧佢會喺香港同個客人接觸咗先啦，咁啊睇下個客人有咩要求啦。咁之後如果佢覺得個客人嘅要求，佢嗰邊嗰啲降頭師係有能力應付嘅話呢，咁我就會接咗呢個委託嘅工作。咁之後呢，咁佢就會叫嗰個委託人呢，就即係要準備啲咩物件啊，要嚟做法事之用啦。咁之後呢，佢就會陪埋嗰個人呢，就一齊過泰國呢，咁就去揾啲降頭師做法事噶啦。咁阿康其實手頭上呢都有一批啲降頭師嘅名單嘅，不過其實大部分呢都係一啲初級或者中級嘅降頭師嚟嘅啫。咁啊，主要都係做一啲愛情降啊，或者招財降之類。咁真正嗰啲即係法力好高強嘅法師呢，咁佢都有一兩個嘅。咁嗰啲呢，平時好少就要用到佢哋嘅，除非有啲客呢突然之間呢就要揾個法力高嘅人幫手解降啦，先至會揾到嗰啲師傅嘅啫。咁今次要講呢個故事呢，係關於呢阿康呢一個特別啲嘅客人。咁呢個客人呢，就叫做 Peter。咁就咁望落去呢，就30零歲到啦。咁佢就唔肯透露自己就做啲咩行業嘅。咁但係呢，就見佢呢，就即係身光頸靚，全身都係啲名牌啊、戴名錶啊咁樣。咁所以呢，應該都係屬於啲幾揾到錢客嘅人嚟嘅。咁啊，第一次呢，阿康同阿 Peter 見面呢，就喺酒店 cafe 度見㗎啦。咁其實一開始稍為大家約略介紹完之後呢，阿 Peter 已經單刀直入啦，就話其實佢要做2個愛情降，一個呢就係幫屋企人做嘅，咁嗰個呢就要做拆散人哋嘅，咁另外呢就要做一個和合降，咁嗰個呢就係佢自己做嘅。佢話錢就唔係問題，最緊要呢就要幫佢揾到個有料嘅法師，要萬無一失，時間呢就越快就越好。咁啊，當阿康了解咗大概嘅情況之後，咁就覺得其實呢啲都係屬於啲簡單嘅法事啦，應該冇問題啦。即係佢識佢啲師傅呢，就一定應付得嚟噶啦。咁由於佢見阿 Peter 呢就外表都幾光鮮啊，咁呢所以呢，佢就開咗個呢比平時呢較為高嘅價錢俾佢。咁啊點知啊聽到之後呢，都二話不說啦，就一口答應咗佢。
咁於是乎咧，阿康就收咗阿 Peter 嘅上期啦。咁之後咧就同 Peter 講咧，就話叫佢準備啲咧要做法事用嘅嘢，就叫佢即係諗辦法即係攞到手。咁啊，例如就係佢要落降嗰人個相啦、生日日期啦、頭髮啦、指甲啦，就或者一啲用過嘅嘢都可以嘅。咁阿 Peter 就同佢講啦，咁啊咪話明白啦，冇問題，會幫你準備噶啦。咁阿康就同佢講啦，咁跟住佢就會同嗰邊嘅法師聯絡，睇下邊個最快有期嘅。咁就到咗今晚呢，佢應該就會電話通知 Peter 噶啦。咁之後兩個人呢就傾好咗之後，就喺咖啡度分開咗啦。咁呢就到咗嗰日嘅夜晚呢，阿康呢就已經揾到個適合嘅法師同埋有期噶啦。咁佢就打咗個電話俾 Peter，咁就話呢，其實3日後呢就可以過去嗰邊揾法師做法事。咁但係咧，佢話呢個時間咁急，你可唔可以攞到即係做法事需要用嘅嘢先？之後阿 Peter 就話，佢話冇問題啊，其實啲嘢一早已經喺我手上邊噶啦。即係其實 Peter 都有做過下功課嘅，即係要揾嗰啲嘢咧。其實原來佢一早咧就已經準備好噶啦。咁之後咁阿康就話：咁好啦，如果嗰啲冇問題的話，咁我哋就3日後大家即係機場見面出發啦。咁好快之後咧就3日過去咗啦。咁阿康呢同阿 Peter 呢就喺機場會合，咁啊兩個人一齊搭飛機過泰國啦。咁啊到咗泰國之後啦，咁阿康啊問阿 Peter 啦，使唔使休息一陣先至再去做嘢啊？但係 Peter 咧個樣呢就好似好心急咁啊，佢就話唔使啦，唔使啦，求其就喺酒店放低咗啲行李之後，我哋就即刻起程啦。咁於是乎阿康就好啦，咁啊叫咗架的士呢，咁啊帶住阿 Peter 呢就去到市中心裏邊呢一個較舊嗰啲區域啦。咁之後嗰陣時咧 Peter 就開始問阿康啦，佢話要揾嗰啲法師，唔係要去深山嗰啲地方嘅咩？點解你帶我去啲住宅區嘅？咁之後阿康啊笑咗一笑講啦，佢話即係又唔係睇戲，唔使去深山嘅。而家好多師傅咧都喺城市裏邊住噶啦。咁收尾個的士咧就喺一個舊區度咁啊停低咗啦。咁其實嗰度主要都係啲3層樓高左右嘅平房嘅建築多嘅。咁啊之後咧阿康咧就帶住 Peter 咧就去咗其中一間呢2樓呢一個單位度嚟。咁其實呢，當佢兩個呢行上個樓梯嘅時候呢，其實已經聞到呢一陣好濃烈嗰啲即係泰國嗰啲香特有嗰種味道噶啦。咁之後阿康去到呢，就撳下個門鐘啦。咁出嚟應門嘅呢，就係一個呢就50零歲嘅男人，咁啊着住件白色袍嘅。咁啊同阿康就合十行咗個禮啦。咁之後阿康同 Peter 就即刻合十行翻個禮俾佢啦。咁之後嗰個白衣嘅男人呢，就示意佢兩個入去啦。咁一入到去呢，就發覺呢其實係一個都尚算整潔嘅住宅單位嚟嘅。咁但係呢，就同一般嘅民居呢，就冇乜分別。咁所以嗰陣時呢，阿 Peter 又有啲疑問啦，之後佢又拉一拉阿康即係衫袖啦，問佢話：喂，點解咁嘅樣嘅？喂，你唔好呃我喎，好似唔係好對路喎。之後阿康呢，就撥開佢嘅手啦，就細細聲同佢講翻啦，佢話放心啦，一陣間你見到知道冇問題噶啦。咁於是乎呢，呢個時候呢，嗰個白色個男人呢已經帶佢哋嚟到一間房嘅門口嗰度。之後呢，佢就推開房門入咗去，之後呢，就叫佢兩個入嚟。咁就當阿康同阿 Peter 兩個人入到房裏邊呢，個男人就即刻熄咗間房燈，同埋閂埋個房門。咁個房裏邊呢，本來就漆黑一片嘅，咁就主要呢都係靠呢即係10支8支嗰啲蠟燭呢，即係喺度點着咗之後喺度照明嘅。咁呢，當佢兩個隻眼呢開始適應咗嗰個漆黑嘅環境之後呢，就見到間房呢，其實呢就都擺到呢滿天神佛咁樣嘅。咁就裏邊有好多神像啊咁嘅嘢啦。咁當中又有啲神壇啦，好多啲不知名嘅佛像啦，亦有一啲一啱啱裏邊好似油咁嘅物體，咁就唔知係咪屍油啦。咁而最恐怖嘅呢，就係呢喺壇正中間呢，就有幾個呢好似人嘅骷髏骨頭啊。咁就喺嗰啲陽燭光咁，即係陰陰陽陽嘅映照之下呢，望落去呢都覺得幾恐怖下嘅。咁呢個時候呢 Peter 呢就開始個心就定翻落嚟啦，即係覺得即係應該阿康都冇呃佢嘅，而家終於都叫做似模似樣啦。咁於是乎呢個法師呢就坐翻喺佢自己壇，即係平時要做嘢嗰個位啦。咁之後呢，佢就同阿康呢講咗幾句泰文，叫阿康呢就拎啲嘢俾佢啦。咁之後呢，阿康就拎咗2份，一個要做拆散，一個要做和合法事嗰2份嘢就俾阿師傅啦。之後師傅呢就拆開咗嚟呢，就喺度檢查，即係其實佢唔識中文嘅，咁但係呢，佢都約你叫檢查一下啦。但係呢，佢檢查完2包嘢之後呢，佢就擺低咗，之後就突然之間有啲唔高興咁樣呢，就同阿康呢就講咗一個説話。咁阿康聽完佢講之後呢，個面色呢都變咗一變。之
之後阿康咧就同阿 Peter 講，佢話：咦，點解你做拆散嗰個法事同埋同你做和合嗰個法事係同一個女人嚟嘅？你又話幫屋企人做拆散之後又幫自己做和合，咁點解個都係同一個女人嘅時辰八字同相嘅？咁 Peter 聽到之後呢，咁就佢就好似冇乜所謂咁喎，個人呢就叫做財大氣粗啊，即係有錢的話，咁佢就諗住冇所謂啦，咁啊照直承認佢話係啊，因為呢，佢就睇中咗呢人哋一個女朋友，咁但係呢，佢兩個感情就好好嘅，咁所以呢，佢諗住先拆散嗰個女仔，之後呢，再令嗰個女仔呢同佢起埋一齊。咁阿康聽到咁樣講之後呢，就照直就同翻嗰個師傅講啦。咁之後呢，師傅聽完阿康講之後呢，就喺度搖搖頭喺度講喎，就唔知講咗啲乜嘢。之後收尾呢，就同阿康講翻，之後阿康你就話翻俾 Peter 聽，佢話師傅就話唔得嘅喎，佢話你將兩種唔同功效嘅降頭呢，同一時間施喺一個人嘅身上呢，其實會打晒大家，會出問題嘅喎。Peter 真係心諗呢，可能佢就係即係嫌錢少啊，就即係唔係真係話呢樣嘢唔得，咁所以呢，佢都一開口就話。佢話冇問題啦，嗱，我俾雙倍價錢你哋照做啦。咁佢諗住出到錢呢招應該就可以搞掂啦。但係點知呢個白衫師傅呢都話仍然係唔得。佢話最多呢就幫阿 Peter 呢做個和合法事嘅啫。咁啊 Peter 呢身邊都抗議咗幾句嘅，即係意思即係錢可以再交喎，你總之幫我一次過搞掂咪最好啦。咁但係呢阿師傅呢都係唔制嘅。咁啊喺阿 Peter 同阿康都無奈之下呢，咁啊師傅呢就幫阿 Peter 呢就做咗一個和合嘅法事啦。咁個和合法事呢，咁就其實詳細情況都，因為阿康講翻呢，佢自己都唔係好記得啲細節嘅。咁佢總之呢，就即係做完一啲念咒啊、燒符啊之後呢，就揾到兩個布公仔，咁啊貼咗阿 Peter 同嗰個女仔個相呢，就上去個布公仔上邊，即係分別各人貼一個，即係兩個布公仔嘅。咁貼完之後呢，就將兩個布公仔呢，就擺落一個木盒裏邊，之後呢，就閂埋咗個木盒，又揾啲符包住佢，之後就念咗啲咒啦。咁之後就話呢個木盒呢，就叫 Peter 呢翻到去之後呢，自己收埋喺個地方，唔好俾人發覺。佢話只要呢個木盒呢唔拆開呢，佢同裏邊嗰個女仔呢兩個和合，即係個感情呢，就一定冇問題嘅。咁但係呢，如果個盒俾人發現咗呢，俾人打開咗之後，即係拎咗啲嘢出嚟呢，咁就會破咗個法，咁就會變咗冇效噶啦。咁阿 Peter 就話好啊好啊，即係明白啦，冇問題啊。咁啊之後阿 Peter 就透過阿康即係俾完錢之後呢，咁佢兩個就離開咗嗰個師傅嘅屋企啦。咁就一落到樓之後，阿 Peter 就同阿康講啦，佢話：我話阿康，咁而家點先？拆散嗰單嘢你未幫我做喎。之後阿康就同佢講啦，嚇，佢話你冇聽到師傅點講咩？你仲諗住做啊？之後 Peter 話：咁梗係做啦，特登過到嚟，冇理由做一半唔做一半嘅喎。咁之後阿康就話：唔知係咪唔得嘅喎？見師傅咁樣，之後 Peter 就即刻講啦，佢話：唔好多講啦，嗱，我俾2倍錢、3倍錢你，總之你即刻嗱嗱聲幫我揾個師傅咧做埋拆散嗰個法事，咁啊搞掂完我哋就即刻翻香港啦。咁於是阿康就冇辦法啦，咁啊叫咗個的士就即係車咗佢同阿 Peter 咧就去翻市中心揾個地方坐低先啦。咁期間咧，阿康咧就不斷打電話睇下即係邊個師傅啱噶啦。咁但係咧就打咗一輪咧都係即係冇師傅得閒啊。咁收尾咧到佢哋去翻咖啡度坐咗一陣之後咧，就打咗一個電話咧，就個師傅話 OK 喎。咁之後咧，阿康就話得，好彩趁而家都未天黑，就有個師傅就話 OK， 不過就遠少少嘅，你有冇問題啊？之後 Peter 話冇問題，個師傅有料咪得咯。咁阿康見 Peter 咁樣講啦，咁就冇問題啦。咁於是乎佢就咁啊叫咗個的士咧帶佢哋咧去到當地咧一個郊區嘅地方。咁今次咧就真係咧似係睇嗰啲恐怖片啦，因為佢哋咧就開始即係入咗去啲山區度，好似啲樹林咁。咁去到咁上下咧，可能因為阿康唔想俾個的士司機知道佢哋即係喺邊度做法事啊，所以咧就俾咗啲錢個的士司機，就叫佢喺度停車，就喺度等佢哋。咁佢哋咧1個鐘之後就翻嚟噶啦。咁你叫佢即係錢你就照收，標啊照跳咁樣。咁之後咧佢同 Peter 咧就落咗車咧，就徒步咧就走入咗喺嗰個山區裏邊。咁啊，當佢兩個走入到山區裏邊，走咗大概10分鐘到啦。咁咧佢哋就見到咧有間咧即係都破破舊舊嘅木屋仔咧，就搭即係喺個樹林裏邊啦。之後阿康咧就同 Peter 講，佢就話嗱，佢話呢度就係啦，呢個師傅咧就其實就仲勁過頭先嗰個師傅嘅。咁但係咧佢平時咧就唔做呢啲簡單嘢嘅，不過咧佢就見你話肯出雙倍錢咧，咁啊變咗咧佢就話肯做咁解嘅啫。咁之後 Peter 話冇問題啊，錢呢啲即係我強項啊，
總之佢肯做就得噶啦。咁於是乎咧，咁康就帶 Peter 咧，咁敲下門之後咧，就有個師傅出嚟咧，就應佢哋啦。咁今次個師傅咧就同頭先嗰個唔同，即係頭先嗰個咧，即係頭先都冇多形容啊，其實就幾和顏悅色嘅，即係個人就好慈祥啊咁樣，即係好和氣咁樣嘅。但係今次出嚟呢個師傅咧，就真係因為佢唔知係咪住喺山邊啊，所以啲打扮咧都係即係似啲山區嘅人多啲，同埋個樣咧其實望落去咧就有啲惡嘅。咁個身上面咧亦都有好多嗰啲符咒嗰啲紋身喺度啦。咁於是乎咧，嗰個師傅咧就咁咧就冇同佢哋打咩招呼，揚一揚手就轉身叫佢哋跟佢哋入去間屋裏邊咁做法事。咁當阿康同 Peter 入到去見到佢間屋上邊咧，其實又係同頭先咧，即係其實個佈局係有啲似嘅，都係有啲神壇喺度擺到滿天神佛，咁有好多油樽啊嗰啲嘢，亦都有啲骷髏骨頭喺度嘅，咁就唔知真定假嘅。咁你而家木屋嘅牆上面咧，亦都掛咗好多符咧，同埋好多公仔喺度，咁就唔知道佢係要嚟做啲咩法事用噶啦。咁之後因為阿康已經同嗰個師傅電話已經即係講咗大概要做乜嘢噶啦，咁所以咧佢就嗱聲將 Peter 嗰包嘢咧就俾咗嗰個師傅。咁個師傅收咗之後咧，就唔同頭先嗰個師傅喎，即係佢冇咁謹慎喎，check 佢都費事 check 啦。佢就純粹咧就拎咗接咗包嘢之後咧，就開始做法事。咁咧佢哋就將嗰成包嘢咧，就一度念咒一度講啦。咁就將佢哋咧就擺咗喺個罌裏邊。擺完個罌裏邊咧，即係佢就倒咗啲粉落去啊，又唔知倒咗啲咩物體落去個罌裏邊啦。咁之後阿 Peter 細聲就即係將個頭伸埋阿康度講啦。佢話咩嚟㗎？之後阿康就話應該就係啲骨灰粉嚟嘅。咁另外啲液體咧就可能係嗰啲即係啲有毒嗰啲動物嗰啲汁液之類啦。咁但係詳細我都唔識啊。咁之後咧就當佢哋咁樣念下咒嘅時候咧，咁佢就將一支蠟燭咧就直情咧就擺入咗去嗰個罌裏邊。之後嗰個罌裏邊啲嘢咧就燒咗起嚟。咁因為其實佢哋睇唔到個罌裏邊原本有冇啲助燃嘅嘢，但係咧總之就係佢一擺支蠟燭落去咧，突然之間就嘣一聲咧就好大火。之後就成個火球咁樣，即係細火球咧，就唔係好大咁樣，升一升咁樣燒上嚟，即係成間屋俾佢都閃一閃，好似即係閃咗個閃光燈咁樣。咁之後咧，個法師就喺度念念有詞咁喺度念啦。之後念完之後咧，佢就一手咧就冚埋咗個缸。之後咧就同佢兩個講，即係得啦。之後咧就已經係揮手咧，就叫佢哋走。咁呢個服務態度雖然係冇咁好啊，但係因為阿康就話佢其實都有料到嘅，咁所以咧阿康咧就嗱聲咧就俾咗啲錢咧個師傅之後咧就帶埋 Peter 咧咁離開咗啦。咁好彩咧嗰個的士司機咧都仲有等佢哋，咁於是乎咧佢哋就上翻的士咧，之後就翻酒店啦。咁由於都夜啦，咁結果佢哋都喺當地咧就住咗一晚嘅。咁第二日咧先至搭飛機咧就翻香港。咁當阿 Peter 俾埋啲尾數阿康之後咧，咁阿康就即係覺得即係貨銀兩額啦，咁冇同阿 Peter 再有啲咩聯絡啦。咁但係咧佢話收尾咧就大概過咗咧1個月之後啊，佢話有一日咧 Peter 咧突然之間咧就打電話俾阿康，佢就話咧嗰啲法事咧好似有啲問題喎。咁之後阿康就問啦，有啲咩問題啊？佢話咧就話佢話做完啲法事之後咧係真係有功效嘅。佢話嗰個女仔咧就真係同佢男朋友咧就即係分咗手，咁而跟住咧亦都同阿 Peter 咧就起埋一齊。咁但係咧就奇怪嘅就係咧，佢話嗰個女仔同 Peter 一齊之後咧，咁晚晚瞓覺咧喺度發惡夢，咁成日都半夜咧就喺度張床隔離即係嘈醒咗佢啦。之後就見嗰個女仔咧就滿頭大汗，就話好驚咁喺度發惡夢啦。咁另外咧佢話嗰個女仔隻眼咧亦都好似出現咗少少唔妥。點解即係阿康都唔知點答好，因為個師傅已經講過，即係其實兩個法事落喺同一個人身上係驚有問題噶嘛。咁但係阿 Peter 又唔理又照做，即係而家你再打嚟咁算係想點先？即係究竟係想投訴啊定係點先？即係你想投訴的話，我都好難幫你嘅喎。即係已經大家有言在先，即係你夾硬要做嘅啫喎。咁但係咧 Peter 咧又好似唔係咁嘅意思喎。之後 Peter 就同佢講啦，佢話其實咧除咗嗰個女仔之外咧，我本身都有啲問題喎。佢話咧我隻腳咧無端端咧就突然之間隻右腳就突然之間好痛，唔知咩事。初咧就稍為即係好似扭親咁樣少少嘅啫。但係佢話過咗1-2個禮拜之後咧，而家直情咧即係好似啲人咧風濕關節炎咁啊，直情咧行路咧都有啲問題啊，即係
即係趌下咧行唔係幾行到路咁。佢話即係呢啲會唔係啲法事啲副作用嚟啊？之後阿康就話咁都可能係嘅。咁之後 Peter 收尾就話啦，佢話不如咁啦，聽日我哋出嚟見個面咧就傾下啦。之後咁啊康就諗住呢啲嘢即係卸得就卸啦，因為其實件事已經做完咗啦嘛。咁佢話其實我都唔係好幫到你嘅啫，你同我講。之後 Peter 話我唔係想投訴你攞翻啲錢，因為呢，我而家見咁樣呢，可能啲法事有啲問題，我諗住再俾錢你呢，就去揾師傅，就睇下呢可唔可以解咗啲降佢，等我哋呢就變翻正常。咁就阿康見到阿 Peter 咁講就，原來再有生意做，咁就 OK 啦。於是乎第二日呢，就約翻喺佢哋第一次見面嗰個咖啡度繼續傾啦。咁去到兩個人都見到面啦，第二日。咁阿康呢就見到 Peter 嚟嘅時候呢，就真係趌下隻腳呢，仲要用埋個拐杖，咁啊都幾狼狽啊！咁之後佢坐低之後呢，就同阿康講啦，佢就話：嗱，你都見到啦，而家就變咗咁啦，我都唔知發生咩事。咁之後阿 Peter 拎咗個手機出嚟呢，就俾張相阿康睇啊，就係呢嗰張相呢，就係佢個女朋友個樣啊。咁原來呢，佢話佢女朋友即係其實都幾靚嘅，但係呢，佢而家呢就有少少問題。佢話咧，佢其中一啲眼嘅肌肉咧，突然之間咧就唔知係抽筋啦，定係點樣，就即係收縮咗。咁變到咧，佢隻眼咧，一隻眼就正常啦，另一隻眼咧就斜向咧，就喺眼角一邊咁樣，不停都係去斜咗去嗰邊，好似定咗咁樣，即係呢啲叫咩咧？即係又唔係鬥雞眼，都唔知點講，即係好似斜視啊，係好似斜視咁樣啊，隻眼就變咗咁樣啦。佢話原本唔係咁噶，原本佢隻眼好正常噶，但係一做完法事翻嚟同佢一齊冇耐咧，即係佢隻眼咧就突然之間變咗斜視啦。之後阿康就話啦，佢話嗱，我而家就唔係即刻答到你，我都要翻去打電話將個情況約你同啲法師傾下先。咁啊，睇下佢哋話即係可唔可以解降，解完降之後係咪真係就可以回復正常先？咁之後阿 Peter 話啲其實因為佢已經冇晒辦法噶啦，咁除咗呢一個辦法之外，佢都冇第二個出路噶啦。咁啊好啦，咁啊應承咗阿康啦。之後收尾就大家就離開咗，就咁啊等阿康再即係聯絡佢嘅電話啦。咁啊收尾阿康咧就打電話問完啲師傅之後咧，就答翻 Peter 啦。佢就話嗱，解降可以照做。但係咧，因為咧，其實你就係嗰個落降者啊！佢而家啲師傅咧就懷疑咧，因為有兩個唔同嘅師傅落咗啲相反功效嘅作用咧，喺一個人嘅身上。咁可能啲降頭本身唔知道咧，就打晒大交咁啊，亂晒龍。咁咧，佢哋咧都兩個都願意幫佢哋解降嘅，咁啊收錢咁解嘅啫。咁但係咧，佢就話咧，未必一定咧就幫到佢嘅。咁而且咧，因為咧 Peter 個情況咧有啲似係嗰啲，因為佢係落降嗰個嘛，真正雖然佢叫個師傅幫佢落啫，但係佢係委託人啊嘛。佢話佢就有少少似咧係啲降頭咧反噬啊，咁啊要過翻去咧睇可唔可以幫阿 Peter 咧搞翻掂隻腳佢。咁啊兩個就因為冇咩要準備啦今次，所以咧就即刻第二日咧就一齊咧就飛咗過泰國。咁啊結果咧阿康咧就帶住 Peter 咧就拜訪晒兩個師傅。咁兩個師傅咧亦都咧做咗一啲咧解降嘅法事噶啦。咁兩個不約而同咧都話已經完成咗冇問題噶啦。咁之後咧阿 Peter 隻腳咧，但係初咧就冇乜好轉喎。咁啊到佢收尾離開咗泰國翻香港之後咧，佢話隻腳咧就好翻啲，就唔會再之前咁要靠支拐杖咁樣喺度撐住咁行，但係就仲有啲痛。咁變咗咧就好似趌下咁樣行到。咁收尾阿康收完錢之後就送走咗 Peter 啦。咁啊自此咧亦都冇再聯絡過 Peter 啦。咁所以咧 Peter 收尾隻腳究竟有冇好翻啦，同埋佢嗰個女朋友隻眼有冇好翻啦，咁就都不得而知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呢，就係由阿 Jason 提供嘅。咁不謀而合呢，又係講關於降頭嘅。咁呢個呢，就係阿 Jason 個朋友嘅外公話俾佢聽。咁佢外公呢，係個泰國人嚟嘅，後生嗰陣時呢就曾經呢幫一個泰國嘅富商呢就做司機。咁呢一個呢，就係喺佢做司機呢段期間呢親眼見到發生嘅事嚟嘅。咁樣故事呢，就發生喺呢個即係富商個屋企啦。咁富商我哋就化個名俾佢啦，叫佢做龍波啦。咁啊龍波呢，就有兩個太太嘅。咁啊大女二女就係由佢大老婆生噶啦，而個仔呢，就係由佢個二老婆生嘅。咁龍波呢，其實喺泰國呢，就係做一啲呢就燕窩嘅生意。咁另外佢本身嚟講呢，都係一個
即係好大嘅善長仁翁嚟嘅。咁樣經常咧都捐錢咧去起學校啊，又會起老人院啊，同時亦都會咧就會幫一啲即係貧苦嘅農民啊咁樣啦。所以咧佢就係大家眼中一個咧就即係大善人嚟嘅。咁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咧喺佢65歲嗰一年啦，佢就突然之間中風，就唔好彩地咧，佢嗰陣時啱啱行緊樓梯，結果所以咧佢就由2樓咧就碌咗落地下。咁所以呢次就傷得好重啊！所以事後咧佢就即係完全個人咧就喐唔到啦，基本上生活都唔可以自理噶啦，即係已經冇咗自理能力噶啦，即係咧嚴重到咧即係連講説話咧都做唔到。咁啊禍不單行喎，除此之外咧，龍波嘅身體咧唔知點解咧，亦都突然之間開始咧就喺度腐爛起上嚟。全身嘅上下咧都有好多咧爪痕，即係好似俾人爪完之後咧，爪完嗰個傷口咧就開始潰爛咁嘅樣，基本上咧就折磨到阿龍波咧即係生不如死咁樣噶啦。咁啊，基本上咧成個曼谷都出名嘅醫生咧，佢都睇過晒噶啦，但係咧冇一個醫生咧可以解釋到病因，當然啦，就都冇一個醫生可以醫到佢啦。咁啊，後來啲人就講啦，即係話啊龍波會唔會俾人落咗降頭啊咁樣啦。咁於是乎佢啲家人咧就揾到啲降頭師啊同埋高僧翻嚟咧，就試下施法就幫阿龍波解降啦。但係咧一樣冇用，成件事都冇好轉到。咁啊，收尾就再過多一年啦。咁啊，龍波已經即係喺病床度喐唔到啊嘛，基本上就瘦到好似皮包骨咁樣啦。咁而且咧嗰啲腐爛情況繼續，身體上邊咧基本上就冇塊好肉噶啦。咁佢都只不過咧即係吊住一口氣咧，每日都喺度咧都係受罪嘅啫。咁話說有一日咧，就有個咧50-60歲滿頭白髮嘅老人家咧，就話嚟想見下龍波。佢就話咧，佢喺後生嗰陣時咧，同佢一齊咧就去採燕窩嘅嗰啲同事嚟嘅，即係想見一見阿龍波啦。咁之後佢啲家人見原來係佢阿龍波嘅舊朋友噶嘛，自然就帶咗佢上去啦。咁結果個老人家咧就企咗喺阿龍波張床隔離啦，就望住龍波，咁啊皺晒眉頭咁樣啦。呢個時候咧，龍波咧見到嗰個老人家咧都好激動啊！即係個嘴咧不斷想講嘢，但係即係喐下，但係又講唔出。咁兩隻眼咧就開始咧有啲眼淚咧即係逼咗出嚟咁樣。咁呢個時候咧，嗰個阿伯咧就問阿龍波啦，佢話：你而家今日承受嘅一切都係你自己一手做翻嚟，你有冇後悔到？咁啊，龍波聽佢講完之後咧，就更加激動，啲眼淚咧真係直情咧就飆埋出嚟。咁啊，身邊佢嗰啲仔女咧就忍唔住啦，咁啊鬧嗰個老人家啦，就話啦，即係你做乜即係不分青紅皂白啊？咁明明阿龍波係個慈善家嚟噶嘛，你居然話佢自己自作自受。之後咧，老人家咧就搖搖頭，之後就同佢啲仔女講啦，佢話如果阿龍波真係一個慈善家，咁點會有啲咁嘅報應啊？之後龍波個大女就話，佢話呢啲唔係報應，佢係只不過係病啫。咁之後老人家又再講啦，如果只不過係病，點解你哋睇咗咁多醫生都醫唔好佢啊？咁啊，當個老人講咗呢句說話之後呢，咁啊大家都無言以對啦。咁之後呢，老人家呢就再次搖搖頭，之後呢就轉身呢，咁就離開咗啦。咁而就喺老人家呢想走嘅時候呢，阿龍波嗰個細仔啊走咗去前邊之後跪低捉住佢啊，就同佢講，佢話唔好意思啊，老先生，頭先係我哋無知，即係得罪咗你。求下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哋爸爸？咁但係咧，個老人家咧就即係頭都冇回，只係就咁同佢哋講咗一句：其實咧，你爸爸咧後生嗰陣時咧係一個降頭師嚟嘅，佢用降頭術咧就害過好多人。而家咧佢都大限將至啦，所以咧而家呢啲降頭術咧就全部咧就走翻晒翻嚟，反噬翻佢哋爸爸度，咁啊令到佢生不如死。咁咧，其實你哋身為佢嘅子女咧，其實當佢一過身咧之後就輪到你哋噶啦。之後咧，佢講完之後咧，咁啊離開咗佢哋間屋。收尾佢哋啲人個個望住佢離開啦。咁啊，大家心裏邊咧都係其實半信半疑嘅，因為即係同佢哋印象之中佢嗰個爸爸咧個形象啊相差太遠啦。覺得嗰個老人家其實都唔知係咪即係白撞嘅，可能精神有問題喺度亂講嘢咁樣啦。咁樣嗰件事件之後咧，差唔多過咗2個月到啦。咁啊，龍波咧，終於有一日咧，就即係都頂唔順啦。咁啊，結果都與世長辭啦。咁奇怪嘅就係咧，當佢咧即係斷氣嗰一下，突然之間佢兩個老婆即係本來就係陪喺張床側邊噶嘛，突然之間咧佢兩個老婆咧都暈低咗喎。
咁之後就跌咗喺地下嗰度。咁結果啲人就嗱嗱聲即係將佢哋送咗去醫院啦。咁當佢兩個老婆咧喺醫院醒翻嚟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個人啲精神咧好似失常咗咁啊！咁佢基本上咧就認唔得身邊啲人，連自己啲仔女都唔認得。咁啊不斷講埋啲好奇怪嘅説話啦，例如見住佢啲仔女咧就喺度講啦。佢話：喂，你哋係邊個嚟㗎？呢度係咩地方？即係我先至18歲，點會有咁大個女啊？咁醫院啲人咧見嗰兩個太太咧，即係胡言亂語啊咁樣，就懷疑佢哋可能真係因為悲傷過度啊，情緒失控，咁所以咧就將佢哋咧就安置咗佢落去精神科嗰度治療。咁啊，當佢啲仔女幫阿龍波辦完晒啲後事之後咧，屋企咧又有怪事出現。咁真係咧個大女咧個皮膚咧又開始咧又出現好似佢爸爸嗰啲潰爛同埋爪痕咁嘅情況。咁而佢個細仔同細女咧，每晚瞓到半夜咧，亦都俾一啲咧好似鬼仔咁嘅嘢咧，即係啲小鬼啊，就喺度不斷咧就喺度擁住佢哋張床喺度拉拉扯扯咁樣，就令到佢哋非常之辛苦，咁即係冇覺好瞓咁樣。咁由於佢屋企裏邊咧不停都發生呢類型嘅怪事啊，結果啲工人咧就全部都嚇到走晒，最後咧就係剩翻嗰個司機咧肯照顧佢哋嘅啫。咁呢個時候咧個司機咧就忽然之間即係見到啲嘢咁邪啦，之後就同嗰個即係二女同埋三仔講啦，話不如你哋咧先去即係佛寺嗰度暫住住先啦，可能會好啲咧。咁佢兩個都係諗住都冇辦法啦，咁啊試下真係搬咗去一間咧就係佛寺裏邊住。咁就講又奇怪喎，咁當佢兩個去住咗入佛寺之後咧，又再冇嗰啲即係啲鬼仔嚟騷擾佢哋啦。不過咧佢哋兩個就冇事啫，但係佢哋大家姐嘅病情咧就一日即係嚴重過一日。咁有一日咧嗰個司機咧就載住嗰個二妹同埋三仔咧就一齊去睇完佢大家姐之後咧，就打算咧就載佢哋翻去個寺院裏邊啦。咁啊當佢哋經過中途一個小森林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就起咗好大霧啊！咁啊佢哋個司機就嗱嗱聲唔夠膽開車開咁快啦，即係減慢個車速啦。但係咧啲霧就越嚟越濃。咁突然之間喺霧裏邊咧就走出好多呢啲小朋友出嚟，即係啲幾歲大嗰啲，咁啊不斷喺四方八面嗰度咧，咁就開始捉住佢哋嘅車喺度拍。咁我哋望清楚嗰啲小朋友個樣咧，就發覺咧個個咧都係冇眼珠嘅，即係兩個眼窿咧黑掹掹咁樣。之後咧佢哋不斷就喺度拍個車啦，甚至乎咧就想拉開個車門走入去。咁呢個情況咧搞到個司機都好驚啦，見到佢咧一時咧就即係失手啊！結果都撞埋咗去路邊一棵樹嗰度，咁個車咧仲撻唔翻着。咁呢個時候呢啲鬼仔咧就更加狼啊！咁啊直情咧就已經直情擒埋上佢哋嘅車頂度，即係佢停咗個車啊嘛。咁啊直情包圍晒佢嘅車，即係佢哋幾個人咧喺車裏邊咧已經係非常之驚，都唔知點算好噶啦。但係咧喺呢個時候咧，佢哋見到咧喺佢哋架車嘅前方冇遠處咧，就有個人影咧拎住一個火把咧就行向佢哋。咁佢一度行咧，就喺一度將有啲粉末咁嘅嘢咧，就灑落個火把度。咁當啲粉末咧一灑落個火把度之後咧，就噗一聲就起咗一個咧好大嘅火球。咁而嗰啲火焰咧係藍色嘅。咁嗰啲鬼仔見到之後咧就好驚。當嗰個人咧就殺咗幾次呢啲火球出嚟之後咧，啲鬼仔咧基本上咧已經全部散翻晒入去霧裏邊，咁啊再見唔到。咁而呢個拎住火把嘅男人咧，就終於咧就行到佢哋嗰個車前邊啦。咁佢跟住咧就同嗰個司機講，佢話：你撻翻着架車啦，你跟住我後邊行啦。之後嗰個人咧仲係繼續咧不停咧將啲粉末咧就耐唔中就掟落個火把度，咁佢就係噴咗啲藍色嘅火球出嚟，咁啊幫佢開路啦。咁於是乎咧個司機就揸住架車咧，慢慢就跟住嗰個人嘅後邊啦。咁啊過咗一陣間之後咧，就終於走出咗個森林啦。咁啊，當佢哋走出咗個森林之後咧，就停低架車，就個個走落車咧，就即係同嗰個人即係道謝啦想。咁之後咧，嗰個拎住火把嘅人咧，呢個時候佢哋先睇得佢清楚，原來咧就係滿頭白髮，就係當日咧嚟探佢哋爸爸咧嗰個人嚟嘅。咁呢個時候咧，佢哋先認得係佢。咁佢就同大家講啦，佢話而家都唔好講咁多住，我哋一齊翻到佛寺裏邊先至再講啦。咁於是乎咧，大家咧就翻到佛寺啦。咁之後就當佢哋安頓落嚟之後咧，就個老人家咧就開始講啦。咁佢話咧，佢原來咧係佢後生嘅時候咧，就同阿龍波啊都係一齊咧學呢個降頭術嘅。咁但係咧，因為龍波嘅人咧就急功近利啊，咁啊專用啲降頭術咧就喺度害人咧就揾錢啦。咁
咁啊，收尾因為佢哋大家道不同啊，不相為謀啊，咁啊，從此咧就分道揚鑣。咁啊，嗰個白髮嗰個老人家就同佢哋講啦，佢話咧，因為你哋個爸爸咧年輕嗰時用降頭術害死過太多人啦，所以咧當佢死嘅時候咧，都仲係要受咁多苦啊。咁之後咧，佢就繼續講啦，佢話其實你兩個媽咪咧都唔係想嫁俾龍波嘅，係啊，龍波咧佢用咗啲降頭術咧迷惑咗佢哋心智啊，先至令到佢哋嫁俾佢嘅啫。咁所以咧，龍波而家死咗咧，咁啲降頭嗰啲效力咧就會消失，之後嗰兩個女仔咧就醒翻過嚟。咁但係咧，由於佢無端端即係冇咗幾十年嘅記憶啊，咁啊成個人咧雖然係醒翻，但係咧就反而咧變到好似即係有啲痴痴呆呆咁嘅情況出現。咁啊個老人家繼續講啦，其實你哋屋企嘅燕窩生意啊，都係龍波害人哋成家，之後咧用啲低價咧賤賣咁樣買翻嚟嘅。咁啊，當你哋個爸爸收尾揾到錢之後，就諗住發財立品啦，咁啊自己包裝到咧，即係好似個善長仁翁咁。其實咧就根本上唔係，即係萬般帶不走啊，只有業隨身。即係雖然佢後尾都想做好多善事，即係諗住彌補，但係咧都始終咧都避唔過報應。咁之後嗰個老人家就繼續講啦，咁啊始終咧都睇在師兄弟一場嘅份上啦，而且你哋亦都無辜嘅，所以我先至多管閒事咧嚟救你哋嘅啫。咁啊當個老人家講到咁樣之後咧，大家咧終於明白到究竟發生啲咩事啦。咁於是乎咧，佢哋即刻問啦，就問嗰個老人家，佢話咁樣咁呢一場報應，咁我哋究竟有咩辦法可以化解到啊？咁個老人家咧聽完之後咧就講啦，因為咧阿龍波啲錢咧就全部靠呢個降頭術咧殺人放火賺翻嚟嘅。咁你哋而家唯一嘅辦法咧就試下將啲錢咧就全部捐出去做善事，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咧即係避過呢一劫啦。咁啊到咗第二日啦，咁佢哋就打算去問下佢大家姐，即係去個醫院問下佢嘅意思應該點做啦。當佢哋去到醫院嘅時候咧，就知道佢大家姐個病情啊相當危急啊，因為佢隻手咧腐爛嗰個程度咧已經係點都冇法子醫得翻，咁啊基本上咧仲要不斷蔓延啊，所以咧就要截肢咧先至可以咧補翻條命。咁結果佢個妹同個細佬都無奈都要簽字俾佢做手術啦。咁啊，當佢大家姐醒翻嚟之後，見自己冇咗隻手咧，即係已經即係都悲痛欲絕咁樣噶啦。咁但係咧無奈，咁啊但係就無奈補翻條命都算好彩啦。咁之後咧，佢啲細佬妹咧就講翻佢嗰個老人家講佢爸爸嗰啲事俾佢聽啦。咁呢個時候咧，佢大家姐都冇晒心機啦，咁就已經話唉，咁算啦算啦。咁我哋就將我爸爸啲遺產咧就全部捐出去做善事，睇下我哋可唔可以即係好過啲咧。咁啊，自從佢哋捐晒啲錢去做善事之後呢，咁就即係都唔會冇晒錢嘅，咁我應該都留翻啲生活費俾自己嘅。咁佢就帶住嗰兩個呢，就即係變咗痴痴呆呆個媽咪啊，咁啊離開咗嗰個城市，咁就去咗唔知邊度生活啦。咁而呢個故事呢，嚟到呢度呢，亦都結束啦。嗱，咁啊講起上嚟呢，就事有湊巧喎。咁啊龍波佢即係迷惑佢兩個太太呢件事呢。其實我細個咧都略有聽聞過類似啲咁嘅情況嘅。嗱，咁就大家就唔好嫌長氣啦，故事太長啦。咁咧其實咧我嗰陣時咧就有個親戚嘅，咁個親戚咧就識一啲咧係啲道術嘅嘢，但係佢邊門邊派我就唔識啦，因為我嗰陣時仲係好細個，咁都係2、3年班咁嘅啫。咁我就試過咧去我親戚屋企探佢咧，就見佢有本嗰啲即係硬皮簿或者黑色嘅封面、紅色角嗰啲啦。咁我哋咧細路仔白眼啊嘛，咁啊揭開嚟睇下咩嚟啦。咁點知裏邊咧就畫咗好多咧啲符啊，同埋啲筆記嗰啲嚟。收尾嗰個親戚一見到咧，就叫我哋小朋友唔好搞嗰啲啦。咁啊冚翻埋嗰本筆記簿。咁咧原來佢就係去學嗰啲道術咧，寫低嗰啲筆記嚟。咁就試過有一次咧，咁啊成班人即係食飯期間啦，咁佢又講翻佢師傅喎。咁啊話咧，原來佢師傅咧就有個老婆嘅。但係個老婆咧，原來就係即係好靚啊，好後生嗰啲嚟。但係其實咧就唔係中意去即係拍拖咁樣娶翻嚟嘅，而係佢師傅咧用咗嗰啲道術咧，就迷惑咗嗰個女仔心智，咁啊令到佢咧就去咗佢屋企咧做佢老婆。咁但係咧就有一個禁忌嘅，即係或者係一個咩咧規條啦，就係佢一定咧唔可以俾佢老婆咧行出去間屋外邊嘅。佢如果佢老婆咧行出去間屋外邊咧，佢就會醒翻，咁就會離開個師傅噶啦。所以我細個咧亦都聽過一個咧，即係類似咁嘅故事，就係話即係用一啲法術啊或者巫術之類啦，
嚟迷惑啲女仔咧，就成為老婆啦。咁呢件事咧，我都叫做即係間接地啊，親耳都聽過啦。咁樣講下講下又醒翻起啦。咁嗰個親戚佢嗰啲道術咧，就唔係真係你又唔可以話佢真係唔得嘅。即係譬如佢師傅又有啲咁犀利，可以即係迷惑咗人哋啦。而我細個嘅時候咧，就因為隻眼啊，就成日都唔知係敏感啊定係咩咧，咁啊好痕，咁啊成日都捽啦，咁啊捽到痕晒啦。咁啲醫生定係唔知邊個講咧，就話係嗰啲叫沙眼嘅眼嚟啦。咁之後咧，我嗰個親戚咧，佢就唔知點樣咧，就喺揾咗一碗水，之後咧就寫咗度，我唔記得佢係用劍指啊，定係真係燒咗道符啦。咁我淨係知即係整咗一道飛沙符，即係嗰個術叫做即係飛沙符之類嘅嘢啦。咁啊整咗落杯水度，之後咧就攞嗰杯水咧就同我抹眼，講就奇怪喎，抹咗之後咧，我真係再冇咗嗰個眼痕嗰樣嘢喎，即係足足咧即係過咗幾十年咧，隻眼咧都再冇出現過嗰個情況。咁所以咧，你話其實嗰啲道法嘅嘢有定冇咧？咁所以我個人都其實有時都幾相信係有嘅。咁當然啦，如果既然呢啲道術係有的話咧，就希望即係識嘅人咧，就大家都即係向好嘅方面去諗，就做啲善事啦。咁啊，唔好做啲壞事啦。好啦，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又喺度咧就不厭其煩咁提一提大家啦。咁啊如果大家咧有啲咩親身嘅靈異經歷啦，或者喺朋友度聽翻嚟嘅靈異經歷都好，如果想同大家聽眾分享的話咧，就可以咧就投稿嚟俾我。投稿嘅方法咧非常簡單，你可以用文字啦或者錄音啦都可以嘅。而投稿嘅電郵地址咧就喺呢度。好啦，咁今次嘅節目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